各位觀眾新年好啊！我係 Stephen，我係 Jackie。今日咧係2025年嘅正月初七，俗稱人日，祝大家咧長蛇立福，心想事成啊！恭喜發財，萬事勝意。咁喺2024年咧，古靈精國咧已經出咗超過100篇嘅故事啦。喺呢個過程中咧，有好多嘅粉絲都提議我哋試下用粵語去做故事嘅。咁其實咧，我哋都一直都籌備緊呢件事嘅。咁藉住咧2025年開年之際啊，我哋先嚟做一篇長篇嘅粵語集合。咁呢啲故事咧都喺2024年嘅外網嘅熱度排行榜裏邊咧比較靠前嘅故事。咁亦都係古靈精國嘅第一個長篇嘅粵語故事集合，希望大家多多捧場啊！亦都希望大家多啲中意粵語，多啲聽聽粵語，撐粵語。冇錯，撐粵語。好啦，咁啊由我 Stephen 啦先嚟講第一個故事嘅。嗱，我哋第一個故事咧就關於咧一個變態嘅鄰居嘅故事嘅。嗱，究竟有幾變態呢？好嗱，我哋開始我哋第一個故事，詭異的鄰居。我今年咧就33歲，住喺咧德克薩斯州，同埋我個女阿 Lisa 啦，今年8歲，仲有一個仔叫 Joey 4歲。我哋一家3口喺一齊生活嘅。咁其實咧，佢哋仲有個老母嘅，咁但係咧，佢老母呢幾年咧一直都冇同佢哋一齊住。當然，佢唔係死咗，只係一個唔負責任嘅渣女啫。而我作為單親老豆咧，都一直將自己嘅細路咧照顧得好好嘅。咁梗係啦，因為佢哋冇老母啊嘛，只得我一個。咁我一家3口咧就住喺一個咧比較相對舒服嘅社區啦。屋咧雖然唔係好大，2房1廳，但係都夠我哋住。咁我咧亦都有一份咧比較體面嘅工作啦。咁多謝老天爺先啦。而我啲仔女咧都比較健康快樂咁成長嘅。咁其實咧我啱啱搬過嚟呢度嘅時候咧都冇咩異常嘅。咁直到喺2個月前咧有一晚咧，Joey 咧嚟我房咧就拱醒我。我當時咧見佢嚇得好犀利咧，但係又見佢好似冇咩事，唔係因為整親啦。咁我見佢冇乜事啦，我估佢應該就係晚頭嘢發惡夢咧嚇親自己嘅啫。咁因為我知道咧，Joey 咧其實佢好容易因為晚頭嘢黑咧會發惡夢嘅。咁我諗啦，應該今次都係發惡夢嘅，但係唔知今次發咩惡夢嚇到自己咁樣啦。我就問佢啦，即係發生咩事啦？但係咧，佢居然同我講話，爹哋啊，隔離有個叔叔啊，佢對我做埋晒啲動作好核突。嗱，我咧平時咧都聽阿 Joey 講佢好多嘅夢啊，所謂噩夢啦，都係話咧有隻怪物咧喺床底捐出嚟嚇佢嘅啫。咁呢個故事咧都已經係老生常談啦，但今次講嘅嘢咧就有唔同，同佢以前講嘅嘢完全唔同，所以我又打個突嘅。咁我估咧嗰個所謂嘅叔叔咧應該係我個鄰居，但係咧 Joey 講嘅呢啲嘢咧就完全咧同恐怖冇拉更。就係因為咁，先至令我有啲不安嘅。因為咧，佢聽起身咧，完全唔似佢講緊發夢嘅嘢。咁我就即刻彈起身啦，帶住 Joey 翻去佢間房。呢個時候咧，阿 Lisa 都已經醒咗噶啦。咁喺度先講講先啦。佢哋2姐弟咧，其實咧係瞓緊碌架床嘅。阿 Lisa 咧係瞓緊上鋪，借住個床頭燈光咧，我見到阿 Lisa 咧有啲嬲爆爆咁樣，掘住自己嘅細佬。當時我就冇開房燈，係先望一望佢哋個房窗，睇下發生咩事先。我見到細路房個房窗咧，仲係拉住窗簾嘅，但係就冇完全拉埋，就有一條罅咧，正開住嘅。應該係 Joey 咧，通過嗰個罅咧就望到對面。咁我覺得奇怪咧，其實咧，我每次佢哋瞓覺嗰陣時咧，我會幫佢拉埋個窗嘅。但係依家有條罅打開咗咧，唔知邊個拉開嘅。嗱，其實咧，從2個細路嘅房咧望過去咧，只能夠咧望到對面鄰居嘅房嘅一邊嘅啫。咁隔離屋嗰邊咧，佢有一面牆啊對住我，嗰邊牆上面咧就有2個窗。但係因為依家係夜晚啦，天黑啦，乜嘢都睇唔到嘅。咁我仔細回憶下咧，日頭睇到嘅情景咧，咁左邊嗰個窗咧，我記得應該係佢屋企個廚房嚟嘅。咁至於右邊嗰個窗咧，因為佢成日拉埋個窗簾啊，咁所以我都唔知裏邊係乜嘢嚟。咁呢個時候咧，我又梗係先問問阿 Lisa 啦，我就問佢啊，你有冇睇到其他啲乜嘢啊？
跟住佢又另一擰頭，有啲嬲爆爆咁樣。哎呀，爹哋啊，嗰個 Joey 啊，成日都發我夢噶啦，成日都搞醒我，我都唔想同佢住一間房啦，搞到我都未瞓過好覺，我要換房啊！咁呢個時候咧，大喊包 Joey 咧開始喊啦，所以嗰個晚上咧，我就叫 Joey 咧過嚟我間房度瞓。咁其實之前咧，我就同 Joey 咧買咗一個咧印咗忍者神龜嘅露營帳篷啦。咁佢咧係非常之中意呢一個帳篷。咁甚至乎咧，佢瞓帳篷咧，仲中意過瞓自己鋪床。咁老實講啦，我嗰陣都開始懷疑條友仔係咪因為想瞓個帳篷，所以就編咗呢啲咁嘅借口出嚟呢？咁我都俾佢瞓，反正我都係一個比較臨善嘅老豆嚟嘅。咁當晚就冇事啦。咁跟住落嚟嗰2晚呢，我都俾佢住入嗰個帳篷。咁直到第3晚呢，我又俾人搖醒。嗱，今次咧就唔係 Joey 啦，係 Alisa。咁佢捉住我手臂啦，喺度講：爹哋啊，爹哋啊，好驚啊！嗱，呢個女咧已經有好幾年咧都冇咁半夜走嚟嘈醒我嘅。咁我就問佢啦，咁有咩事啊？咁佢話咧，隔離嗰個叔叔啊，對我做埋晒啲好核突嘢啊！一向大膽嘅 Alisa 居然都咁驚，咁今次咧連我都有啲緊張啦，咁咪即刻彈起身啦。咁我就問佢啦，我話你瞓覺嗰陣時，我明明落咗個窗簾噶，你點睇到隔離個叔叔噶？你又拉開咗個窗簾啊？係啊，爹哋，因為我聽到一啲好奇奇怪怪嗰啲聲，所以咁我咪拉開個窗簾睇下咯。咁你聽到啲乜同埋睇到啲乜啊？Alisa就話咧，佢唔好記得嗰個聲咧係咩聲，但係淨係話咧佢係聽到一啲怪聲，咁所以落床睇下。當佢拉開個窗簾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對面嗰間屋嘅右手邊嗰個窗咧就着住燈。跟住咧，連個窗簾都拉開埋嘅，而我哋嗰個鄰居咧，亦即係佢口裏邊嗰個叔叔咧，居然就喺個窗台咧做一啲好奇怪嘅嘢。佢哋做咩啊？Alisa就諗咗諗，然後咧做咗一個表情。我永遠都唔再希望呢個表情咧出現喺我啲細路仔嘅身上。嗱，呢個表情咧大致係咁嘅，佢咧就先露出2排牙齒啊，中間咧就留咗條罅，然後咧就皺起個眉頭。個頭咧就慢慢向我傾斜，反正我用一句話去形容咧，就係似閃靈個男主角發癲嗰陣時嘅表情。咁佢嘅手嘅動作又係得人驚嘅，佢先係伸出咗左手，然後咧用右手握成拳頭喺佢左臂上邊咧左右咁來回咁移動。咁呢個動作咧，Alisa就講咧係好似喺度拉緊小提琴。但係喺我眼裏去睇呢個咁嘅鄰居，佢喺度模仿鋸嘢嘅動作，而且我覺得好可能係鋸緊屍體。睇到呢一度，我都俾佢嚇親。咁我就先警告 Alisa 先，以後我唔准你再做呢個動作。但係當然我更加嘅係嬲啦。但係又奇怪，我呢個鄰居呢，40零歲，正正常常嘅中年男人，雖然性格上可能有啲孤僻。我同佢都傾過2、3次偈，佢睇起身都算正常。其實我真係諗唔明，點解佢對我嘅細路仔做埋晒啲咁閪變態嘅動作？講真句，真係屌你老味。跟住落嚟呢，我又再問咗 Alisa 嘅問題啦。咁從 Alisa 同我講嘅一啲細節嚟講呢，呢一個鄰居所做嘅動作呢，從技術上或者從法律上嚟講呢，呢條友呢都冇做到一啲所謂嘅出監行為，因為佢都係喺自己屋企做。亦即係話咧，我鋤佢唔入，但係做啲咁嘅嘢嚟喺度搞我啲細路，我理鳩你合唔合法？我聽日就要同佢講數。咁我最後就問 Alisa 啦，你見到嗰個叔叔仲有冇做一啲咁奇怪嘅嘢啊？佢諗咗一下就岌咗岌頭，佢話佢最尾咧仲做一個入手嘅動作，即係入我個女過去。我睇到呢個動作之後，我心諗屌你老味啊，搞我個女！跟住嗰晚我就叫 Alisa 去我房度瞓，等佢2個瞓着咗，我就再去佢哋嗰間房檢查佢哋個窗啦，同之前一樣，我乜嘢都見唔到，嗰個窗都始終都係黑咪媽嘅。咁時間就到咗第2日嘅朝早啦，咁我先送咗 Alisa 同埋 Joey 去翻學先，之後我就去揾個鄰居啦，我喺個門口足足敲咗5分鐘門，條仆街竟然唔出嚟，我知道佢一定喺屋企啊，因為佢部車根本就冇開走過。但係佢就係唔開門，最後啊都係因為我要趕時間上班，所以我只能夠離開。但係我精啊，
我行咗幾步之後，我突然間擰翻轉頭，哼，條閪佬又怕死又要做土匪，果然真係喺個窗嗰度夾住。當然啦，佢見到我擰住頭時，馬上縮翻入去個窗簾嗰度。咁好明顯啦，條友有問題啦。我即刻就對住佢孖叉咗佢幾句啦。我話你死仆街，唔好搞我細路啊！唔係我報警啊！你老母豬頭炳！警告咗之後呢，我就嬲爆爆咁去翻工啦。咁收工之後呢，我又開始咗自己嘅計劃啦。咁我先同呢兩個細路咧換咗房瞓，佢兩個瞓我房，我就去佢間房。因為嗰晚係星期五。我就同隻撲街鬥牛嘅嘢，最好就可以捉到佢啲騎呢古怪嘅嘢。咁講老實啦，我都係一個理性嘅人。雖然我覺得呢，我啲細路係唔會講大話，但係我都要先親眼確認一下對面鄰居究竟做咗一啲乜嘢過分嘅嘢。咁跟住呢，我就鎖好晒所有門窗呢，連窗簾我都拉埋佢。氹咗兩個細路仔瞓覺之後呢，我就喺佢哋房個窗下邊一路等到大約9點鐘。因為太無聊咧，所以咧我都開住部手機喺上面刷視頻啦。當然我冇戴耳機嘅，因為咧戴咗耳機之後咧可能會聽唔到嗰啲聲啦，嗰啲奇怪聲啊。而且我手機咧調到好低，基本上都聽唔到，主要都係睇字幕嘅。咁大概去到11點零12點啦，我開始真係聽到一啲奇怪聲啦，就好似阿 Lisa 講嘅一樣。咁嗱，呢啲怪聲咧，我盡量去用我自己理解講翻出嚟啦。即係咧，你哋平時有冇騎過馬？即係騎馬嗰陣時咧，嗰種叫馬嗰種，大概就係呢一種。但係呢種聲嘅頻率好高嘅，而且又低沉。咁我知道咧，呢一種聲一定唔係用機器發出嘅，一定係人聲嚟嘅。又過咗幾分鐘之後咧，聲音又開始變啦，變成好似一種類似口哨嘅聲。好似點講呢？就通過牙齒吸氣嗰陣時發出嗰種口哨聲。嗱，呢個時候我就開始驚啦。點解呢？嗱，因為呢個聲呢，因為太清晰啦。就算嗰條粉腸嘅窗係開住，我哋兩間屋之間起碼都係4-5米距離，冇可能我可以聽得咁清晰嘅。除非佢就喺我依家嗰個窗嘅外。咁我亦都意識到，喂，機會嚟啦！我即刻就拉開咗窗簾，條粉腸真係喺度，喺佢個房，而且淨護咗個伸出個窗，啱好佢房燈淨照到佢，俾我見到。前一晚夜，阿 Lisa 已經模仿過嗰種好得人驚嘅表情。當然，細路仔模仿出嚟咧係冇咁傳神啦。依家咧喺佢條粉腸面上睇到咧就完全唔同。撲佢個街，講真一句咧，真係嚇到我。嗱，嗰晚好凍嘅。嗱，佢條粉腸竟然淨赤身露體咁將自己嘅手伸咗出去窗外邊喺度發來發去，而且淨做埋晒呢啲咁閪得人驚嘅動作。反正我就覺得佢喺度模仿緊一啲自殘嘅動作。咁當佢咧真正望清我樣嘅時候，佢意識到已經唔係之前嘅細路仔，而係一個成年人嘅時候。而佢咧就停止咗佢呢種古怪嘅表情，而且笑容亦都消失咗，而取而代之嘅係一種憤怒同猙獰嘅表情。個男人好嬲咁關咗個窗同埋拉埋個窗簾，咁當然我都好識趣咁拉埋我自己嘅窗簾。咁呢個時候我都有啲突兀，咁同時我亦都覺得好不安啊！呢條友佢嘅動作同埋佢嘅表情一定係做過好多次嘅，咁耐以嚟都唔知嚇過有幾多細路仔。而且仲有一個細節咧令我好擔心，就係我根本都唔確定呢個人係唔係我嘅鄰居，我淨係見過佢幾次，印象唔係咁深刻。我其實唔記得個鄰居嘅樣，但係我覺得呢條友唔似我嘅鄰居。咁我就挨住個窗啊坐低咗啦。咁我諗我依家手上咧已經有足夠嘅證據 charge 佢啦。咁我就準備攞手機準備報警啦。咁就喺呢個 moment，我突然間又聽到我身後個窗啪一聲好大聲，跟住我又試拉翻開個窗簾。鄰居嘅房間已經冇咗燈啦。咁喺我嘅視線範圍亦都冇人。咁我再拉大呢個窗簾睇下到底發生咩事咧？咁我就見到喺我窗嘅右上角嗰個位置，竟然有個手印，一個好清晰嘅手印。我頭先講一講，嗱，我間屋呢係有一個地台抬高咗我間屋，即係呢嗰個手掌嗰個位置呢，按我目測嚟計呢，起碼有3-4米。嗱，咁意味住咩呢？嗱，意味住如果有人想用手拍到個窗嗰個位置，起碼佢要係一個專業嘅 NBA 球員，佢先能夠好輕鬆咁做到呢件事。
咁我即刻就攞咗個手機出嚟打999啦。咁我喺我一路打電話俾阿 Sir 嘅時候呢，我一路已經行咗出屋啦。咁我兜住我間屋啦，轉咗個圈啦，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有人喺嗰度伏住啦。咁當然啦，一無所獲。咁最後呢，我只能夠翻返入屋企啦，關好門窗同埋鎖翻好個門。咁我入屋之後呢，我情有啲驚，咁所以我就去到我衣櫃攞出咗我嗰支珍藏嘅沙漠之鷹。咁老實講啊，嗱，呢個時候我真係有啲亂，個心卜卜卜卜咁跳。但係我知道我唔可以驚，因為我見到我個女佢醒咗，好緊張咁望住我，用我最溫柔嘅語氣安慰佢啦，冇事嘅，我哋保持冷靜，並且咧我同佢做個手勢，噓，冇出聲。之後我就叫佢哋入翻帳篷瞓覺，我就坐翻喺床邊幫支槍上翻子彈。咁同時咧，我隻耳咧亦都聽住外面究竟有咩聲。帳篷嘅左手邊咧正對住我坐嘅位置有個窗。咁突然間，我眼角如果嚟睄到啲嘢，嗰個 moment 係我一世都唔會忘記嘅。嗰日晚黑其實可以講係萬里無雲，月光充足，所以隔住個窗我都可以見到外面有個影照咗入嚟。一開始好模糊，當佢慢慢靠近嘅時候，個影變得越嚟越清晰。唔知點解外面隻嘢好似知道我哋喺邊度，嗰個輪廓喺我窗邊嗰度趴咗幾分鐘，喐都唔喐。好在阿 Lisa 當時嘅角度睇唔到個窗，如果唔係就瀨嘢。跟住發生咗一啲我完全冇辦法理解嘅嘢。個男人拍我窗一陣之後，竟然退後咗2步，然後舉起咗佢2隻手臂，擺出一個 Y 字形。但係佢隻手好長，太長啦，睇上去有正常人嘅2-3倍長，每隻手臂都有一個成年人嘅高度。一開始我以為佢2隻手只係攞住2碌棍啦，但係我睇清楚啲之後，發現佢嘅手嘅末端竟然係有手掌嘅。我可以清晰咁見到佢上面有5隻手指，啪啪啪啪啪，個男人竟然搏命咁拍我槍，我仲見到佢嘅手指喺度喐緊。嗱，呢個時候我就好緊張啦，我攞起支沙漠之鷹就想射佢，但係呢個時候我就聽到外面竟然出現咗雪糕車嘅聲，唔係，係警車聲。跟住更加恐怖嘅事情發生啦，嗰條柒頭竟然將自己嘅手切咗落嚟，然後好用力咁掟去我窗嗰度，跟住個男人個輪廓就慢慢咁消失咗。我覺得佢應該係走咗嘅。跟住冇幾耐，我聽到敲門聲，係阿 Sir 把聲，然後我就開門，同佢哋解釋咗我啱啱見到嘅一切奇觀。一共嚟咗有2個阿 Sir， 係一男一女。佢哋問咗我關於隔籬屋嘅一啲問題啦。我諗佢哋應該喺度諗緊點樣揾咩借口去入去隔籬屋去搜查。問完我之後，佢哋叫我翻入屋咧，鎖好門，跟住佢哋2個咧就行咗去隔籬屋嗰度。我估計就去 check 條友啦。咁我就翻入房，但係咧我就走去個窗度睇下佢哋做緊乜啦。我見到2個阿 Sir 咧就喺度敲緊隔籬屋嘅門，咁當然係冇人應嘅。咁敲咗好耐之後咧，佢哋就試下咧擰下個把手，睇下擰唔擰得開。點知一擰就開，棟門竟然係冇鎖嘅。咁2個人咧對望咗一眼之後咧，就入咗屋。我唔知道佢哋喺屋裏面睇到啲乜啦，我只係知道佢哋好快就翻出嚟啦。而且2個人嘅神情咧非常之慌張嘅。咁跟住我哋走過去問發生咩事啦。咁個女警就同我講：你個鄰居釘咗啦。咁跟住咧就常規操作啦。我就見到咧一大班着住制服嘅阿 Sir 咧喺我鄰居嗰間屋裏邊咧黐桌咁轉啦，後邊咧亦都有啲軍裝阿 Sir 咧揾我做咗個筆錄嘅。咁但係就係齋問嘅，冇人話俾我知究竟隔籬發生咩事。反正就係問我，冇同我講乜嘢。咁結束咗筆錄之後咧，我就打算咧兜住我間屋檢查下啦。我就發現咧有幾個阿 Sir 對住嗰個有手印嗰個窗咧喺度影緊相。跟住我就行埋啲啦，諗住望真啲啦。佢哋咧就想過嚟咧趕我走。嗱，你哋估下我見到啲咩啊？居然係2隻俾人鋸斷咗嘅人手。我同我啲仔女咧已經搬翻去同我老豆老母一齊住，一住就幾個月啦。我諗其實大家都唔中意呢一啲咁逼仄嘅生活，但係我又翻唔到去以前嗰間屋住，因為我個女阿 Lisa 受到嘅精神創傷實在太大，而且最緊要嘅係咧嗰個兇手依家都未捉到。我係好想賣咗嗰間屋嘅，但係因為呢單嘢實在太大，
我覺得依家一時半刻應該都好難出手，畢竟邊個中意同間空屋住埋一齊啊？而且嗰間空屋嘅新聞真係好得人驚，咩肢解啊、虐待啊、分屍啊呢啲咁嘅嘢。最得人驚嘅係個新聞裏邊提到，警方都唔知究竟呢間屋裏邊係死咗有幾多個人。嗱，呢個故事咧到呢度咧就結束噶啦。嗱，咁啊 Jackie 啊，我問下你啦，嗱，你覺得呢個故事點咧？究竟呢個故事係一個變態殺人犯嘅故事啊，定抑或係一個比較玄學嘅故事啊？你覺得？嗱，我傾向咧，最後嗰個兇手咧一定唔係佢見到嘅鄰居，但係我傾向佢只係一個犯罪嘅故事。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覺得咧，佢入邊冇話出現嗰啲經典故事入邊嗰啲忽然之間出現啊，即嗰啲鬼鬼怪怪嘅嘢啦。但係呢個故事咧入邊有兩個 bug 嘅，第一個咧就係話個主角見到咧，佢只係一個好正常，即係個鄰居只係一個好普通正常嘅中年男人啦。但係咧佢話有個窗台，即係因為佢話個窗台比較高啊嘛，即係佢嗰個位置，即係拍咗個手印嗰個位置咧，係要一個職業嘅籃球運動員先可以拍到嘅位置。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當呢個兇手即係喺佢個屋周圍徘徊，準備入屋嘅時候咧，佢隔住即係個男主角隔住個窗簾，話見到佢嘅四肢啊，其實主要係手部啊，話佢唔正常，即係正常人嘅2倍咁長。咁我呢度嘅解釋咧，其實係咁嘅，因為咧其實個男主角佢冇真正見到個兇手係點樣嘅，即係話兇手同埋佢見到個鄰居其實應該係兩個人嚟嘅。而另外一個咧，好可能當時隔住個窗簾見到嗰個手好長嘅陰影，其實就係個兇手將個鄰居嘅手斬咗落嚟，即係攞住個鄰居嘅手喺度拍佢個窗。咁如果係從呢兩個角度去解讀嘅話，呢個故事最多只係話一個變態殺手嘅故事咯。其實我覺得咧，呢度仲有一個細節嘅，就係話咧，當佢見到咧嗰個鄰居用嗰隻手去拍佢個窗嗰陣時，佢嗰隻手指喺度喐嘅。嗱，咁我就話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如果佢真係斬咗人哋嘅手出嚟，咁斬咗人哋嘅手落嚟嘅話，咁冇問題啊！你用隻手去拍嗰個位置係可以即係可以勾得到嘅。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個手點解會喐，即係手指點解會喐？呢個問題我覺得有啲即係比較超自然嘅嘢啊！呢樣嘢係，因為你冇可能話你可以控制佢嘅筋啊乜嘢啊，你揸住佢後邊嘅筋你就可以喐到手指嘅，呢樣嘢係會比較難。所以我嘅傾向係有啲超自然嘅。咁你講嘅都有道理。係啦，咁呢個故事咧，先到呢度啦。我哋嘅討論咧就係我就話佢比較超自然啲啦 ，Jackie 咧就話佢係比較即係一個變態殺人犯嘅故事啦。咁接下嚟咧亦都有Jackie 咧帶嚟佢嘅故事，睇下佢嘅故事又偏向邊方面。OK， 冇問題。好，咁我而家開始第二個故事啦。呢個故事嘅名叫做迪倫的日記。咁其實呢個故事咧，主要係即係我總結起身嘅話，其實就係一個天生罪犯嘅一個故事啦。咁呢個迪倫就係呢個罪犯嘅名啦。咁至於佢做咗啲咩事情咧，咁我哋而家開始我哋而家嘅故事啦。好啦，咁啊第二個故事由我嚟講。呢個故事嘅名咧叫做迪倫的日記。以下咧我都會以我呢個視角嚟講呢個故事嘅。好，而家馬上開始故事。我叫 Jonathan， 係一個單身老豆。今日我個仔迪倫嘅班主任打電話俾我，佢話：喂，係咪迪倫老豆啊？今日有個人嚟學校接迪倫，但係我哋都唔識呢個人嘅。佢話係阿迪倫個大佬嚟。吓！我聽到之後即刻彈起身。喂，我單身老豆，我個仔都係獨生仔嚟噶，佢邊度有大佬噶？我哋都係咁諗噶，所以我哋即刻就覺得唔對路。呢條友高高瘦瘦，個頭髮黑麻麻，睇落去好似30幾歲，點度似迪倫個大佬啊？你都冇咁大年紀啦，40歲都有噶啦佢。而且好奇怪嘅係，佢居然知道你哋嘅地址啊，迪倫嘅全名同埋生日。仲有佢讀邊個班添，所以我即刻就去揾校長核實咗一下。咁等我翻出嚟嘅時候，嗰條友已經走咗啦，我都揾唔到佢啦。
聽到呢個消息之後，我即刻同老細請假，跟住就趕咗嚟學校。但係我都未入到去，佢哋嘅班主任已經企喺門口度等我。佢捉住我傾咗好耐下，都係問我一啲最近有冇咩得罪人啊，或者對人喺屋企乖唔乖啊，有冇啲咩異常之類嘅嘢。我哋都傾咗好耐下，傾到其他小朋友同家長都走晒，淨係得我哋兩個企喺外邊。呢個時候我就好緊張啦，我就問：咁迪倫而家到底響邊度嚟啫？哦，你放心啦，佢響校長辦公室等你嘅。講完之後，個老師就轉身叫我同佢入去，跟住我就跟住佢一齊穿過咗操場，入咗校長嘅辦公室。我8歲嘅仔迪倫坐響校長辦公室嘅梳化上面，喐都冇喐過。校長就坐響個辦公室後邊，隔籬仲企住個警察。喂，阿仔，有冇事啊？喂，條友係冇騷擾你啊？迪倫面無表情咁望住我。呢個係佢嘅慣常表情嚟噶啦。我個仔迪倫一直都係一個好安靜嘅細路。嗰陣屋企淨係得我哋兩個人，冇錯，我係一個單親老豆。我個老婆 Angie， 即係迪倫個媽媽，1年前就走咗。佢響踩單車嘅時候過一個急彎，唔小心撞到咗一部大貨車，結果因為傷重不治，所以佢媽媽就走咗啦。我一直都揾唔到嗰個肇事司機喺邊度。我喺呢度唔想過多咁提呢啲悲傷嘅日子，因為老實講，嗰段時光真係唔係咁美好。但係可以肯定嘅係，呢件事幾乎毀咗我同埋迪倫，因為我哋成個家都散咗。我努力咁靠住迪倫繼續生活，為咗個仔咩都係抵嘅。你問我做得夠唔夠好？呢啲嘢人在做天在看啦。但係自從佢媽咪出事咗之後，迪倫就變得更加孤僻啦。佢自己從嚟都冇主動同我講過任何一句話。我帶佢去俾啲兒童心理學家同埋學校裏面各種嘅嗰啲社工團隊睇過，但係經過評估，佢哋都確定佢係冇自閉症之類嘅問題。可能佢只係怕醜啦，同埋中意獨處。咁又係，畢竟冇咗媽媽嘅教導，佢嘅人際關係的而且確係會差啲嘅。跟住嗰啲專家仲同我講，冇逼佢咁緊，等佢慢慢嚟啦。呢個時候，校長隔籬嗰個差佬就過嚟問咗我幾個問題。喺確定咗我真係迪倫嘅親生老豆之後，佢同我哋保證話會全力通緝頭先嗰個人。但係佢亦都提醒我哋，如果我哋或者校方見到呢個人再出現嘅話，一定要同警方報告。除咗警方，校長同老師都同我講咗啲嘢，但係當時我實在太混亂啦，因為我根本唔理解，我又唔係一個有錢人，點解有人要綁架我個仔呢？我淨係記得我當時滿頭大汗，腳仔都震埋。迪倫啊，你到底識唔識呢個人噶？校長喺度問。迪倫只係慣性咁搖咗一下頭。從嗰日開始，我就成個人都變得好緊張，因為迪倫係我成個世界唯一嘅親人，我冇辦法接受佢依家處喺危險之中。呢個感覺令我覺得相當之反胃啊！到底係邊個仆街夠膽想綁架我個仔？呢條友係我哋之間識嘅人，定係話佢只係一個隨機嘅變態佬，見到邊個就綁邊個？自從嗰次之後，我而家經常都係親自送迪倫返學，接佢放學，而且我保證我一定唔會遲到。但係與此同時，迪倫自己似乎好似完全冇因為呢個變態佬而受到影響。除非俾問起呢件事，如果唔係，佢絕對唔會提起。嗰陣時，我以為佢只係膽細，唔想惹麻煩，所以就唔出聲。幾個禮拜之後，迪倫嘅班主任喺午休嘅時間打電話俾我，佢話班裏面有一個細路見過迪倫通過學校嘅圍欄同一個男人喺度講嘢。等班主任衝出去嘅時候，嗰個男人已經走咗啦。但係班主任問起迪倫嘅時候，迪倫居然同佢講：冇啊 ，Miss， 我冇同其他人講過嘢。嗰個聲稱見到變態男人嘅女同學，俾校方進一步問話。個女仔堅持話佢真係見到迪倫同一個高高瘦瘦、頭髮亂到好似雞竇咁嘅黑髮男人喺度講嘢，跟住連阿 Sir 都出動埋。佢哋快速咁搜查咗學校嘅周邊，但係都冇發現個女仔講嘅可疑人物。嗰日下午，我哋翻咗屋企，我叫迪倫坐咗喺廚房嘅餐台隔籬，跟住我話：阿仔啊，我唔會嬲嘅。但係你要話俾我聽，到底發生咗咩事情先得噶？
我盡量令到自己嘅語氣冷靜啲嚟同佢講。你今日喺學校到底有冇同啲陌生人講嘢啊？有定係冇啊？佢只係好冇所謂咁擰開咗塊面，唔答我。唉，呢個仔我都知佢難搞噶啦，要響佢把口度講答案出嚟，比登天仲難啦。我講過好多次，唔可以同啲陌生人隨便講嘢，呢啲係為咗你嘅安全着想，你明唔明㗎仔？我見到佢有啲驚驚地咁岌咗下頭，忽然之間，我意識到原嚟我頭先講嘢嘅時候大聲咗。唉，冇辦法啦，我都係為佢好啫。老實講，呢排我真係心力交瘁，今日我淨係瞓咗2個鐘啫，所以瞓完話之後我就翻去房度瞓覺啦。嗰晚我記得大概係凌晨2點到啦，因為尿急，所以我起咗身去廁所。跟住我就順便再去睇下迪倫，佢居然唔喺間房入邊。我喺間房度叫佢個名，但係冇人應。跟住我揾咗客廳同埋廚房，但係都揾唔到。時間1分1秒咁過去，我越嚟越慌張。我連衣櫃同埋啲角落頭都查埋，甚至乎我仲去檢查咗下個櫥櫃。雖然我都知道佢係冇可能逼得入去嘅，但係我嗰陣時真係好亂，以為佢俾人綁走咗。我衝咗出街，好似癲佬咁大聲叫佢個名，一啲回應都冇。當我準備翻屋企打電話報警嘅時候，我抱住僥倖心理咧，又再一次檢查咗個仔間房。呢個時候，我見佢坐喺床上面醒咗，眼定定咁望住我。哇，仔啊，你唔好嚇我啦！你頭先去咗邊度啊？唉，見到佢人喺度，我終於鬆咗口氣。冇啊，爹哋，我一直都喺度嚟啊。唔係啊嘛，你唔好困我啦。頭先我出嚟屙夜尿，及咗下你間房，你根本就唔喺度。你知唔知道我頭先四圍揾你啊？啲房啊，啲櫃啊，我仲出去街度揾你啊！你根本就唔喺間屋入邊。係啊，爹哋，我真係喺度嚟喎。吓？唔係啊嘛？我聽到個仔咁講，唔通我呢排真係心力交瘁，休息得少，諗多咗？唉，個頭仲忽忽聲咁痛，算啦算啦，我都係快啲翻去瞓覺啦。咁仔啊，你記得晚黑鎖好門窗，唔好四圍走喎，吓。我諗我都係太攰啦，所以頭先睇到嘅嘢未必都係真嘅。就當我離開佢間房，諗住翻去瞓覺嘅時候，我見到咗一樣嘢，個窗係開住嘅，係我個仔個窗啊！但係老天爺保佑啦，大約喺嗰啲事件發生咗1年之後，我哋都相安無事。直到有一日，我聽到有人敲我屋企嘅門，嗰陣我喺屋企度做緊啲文書嘅工作，而迪倫呢就喺佢間房度玩緊我的世界。我即刻警覺起身，因為從嚟都冇人敲過我哋屋企嘅大門。我哋係住響一棟公寓樓入面，朋友或者熟人都會響大門口度先撳一撳個門鐘，跟住我哋就會落樓嚟迎接佢哋。呢個意味住呢個人唔係我哋識得嘅人，亦都唔係鄰居。個敲門聲咁急，會唔會係啲鄰居有啲咩嘢緊要事呢？我啱啱搬入嚟嘅時候，的而且確係留咗幾個鄰居嘅電話號碼嘅，因為以防萬一大家相互照應啊嘛。但係老實講啦，我哋平時都唔係話經常串門嘅，我都唔知出現咗啲咩事情。我今次輕手輕腳咁行咗去門口，又係用個貓眼望出去，都係冇人。到底係咩人咁低趣味，成日喺度玩呢啲嘢？我企喺門口度等咗一陣，都冇聲。跟住我就同樓上嘅鄰居發咗條短信，係咪敲咗我屋企度門？幾分鐘之後，我聽到樓上嘅鄰居發出咗一啲腳步聲，佢向佢屋企嘅門口行開過去。過咗一陣，又匆匆忙忙咁入翻去公寓入邊。我嘅鄰居發短信過嚟同我講：你千祈唔好開門啊 ，Jonathan， 有個攞住把大刀嘅男人踎響你門口度啊！當我睇完呢條短信之後，我嘅手機又震咗一下，原嚟又係樓上嘅鄰居發過嚟嘅。佢話：我已經叫緊啲差佬過嚟噶啦，你喺屋入邊千祈唔好出嚟。我全身嘅汗毛都豎咗起嚟，成個人僵住咗，幾秒鐘之內都喐唔到。等我回過神嚟，我就踮起腳尖
行到迪倫間房，阿仔留響房入邊，千祈唔好出嚟，噓，唔好咁大聲講嘢啊！我好細聲咁同佢講，啲汗水已經響我額頭度滴咗落嚟，我嘅心跳從嚟都冇試過咁快，而迪倫只係好平靜咁望住我，我慢慢地咁關上咗個仔度門，我企喺外面緊張到屎尿屁都想湧上嚟，我喐都唔夠膽喐。跟住我就聽到樓上有好急促嘅講嘢聲，而且越嚟越多嘅腳步聲亦都出現咗。我又睇咗一次樓上鄰居發過嚟嘅短信，確認我真係冇睇錯。跟住我就掂手掂腳咁去到廚房，攞咗把廚房刀出嚟。我又慢慢咁行翻去迪倫嘅房外邊，因為嗰個電腦隨時都可能會破門而入，而呢個時候我手上面必須要有啲武器自衛。呢個時候我反覆咁向上帝祈禱，嗱，今次真係要保佑我啊！最多今次大步攬過之後，我燒隻雞俾你啦。時間過得好慢，真係好似過咗幾年咁。我終於聽到啲雪糕車嘅聲，我個心終於慢慢咁放翻鬆，而且我揸住刀柄嘅手亦都鬆咗落嚟。最後我聽到好多人聲，同埋好多密集嘅腳步聲，仲有撞門嘅聲。唔使驚，先生，我哋係差人。一把聲傳咗過嚟，我響貓眼度確認咗係差佬之後，就開咗門放佢哋入嚟啦。個差佬話俾我哋知，嗰個變態佬已經俾佢哋逮捕咗啦。我問翻個差佬嘅情況，佢同我講，當時個變態佬真係響外面攞住把刀等緊我開門。個差佬話，如果嗰陣時我開咗道門嘅話，呢條友就會攞嗰把刀嚟捅我噶啦。經過佢哋嘅盤問，發現呢條友個名叫做格雷哥里，佢應該係一個流浪人員，喺各個州之間流浪，經常做埋啲小偷小摸，甚至乎跟蹤騷擾未成年人嘅勾當。經過更加徹底嘅搜查，發現佢至少參與咗另外一個州嘅一單謀殺案，並且因此判咗無期徒刑。佢同佢啲同伙都一樣，都係好抵死嘅監躉，但係唔知點解呢條友居然就俾佢走甩咗。我唔希望再有其他人經歷呢啲咁不幸嘅事情。嗰日呢件事真係嚇到我鼻哥窿都冇肉啊！當然，我覺得自己一個幸運嘅人，因為有啲人經歷咗呢啲嘢之後，佢哋就再都冇辦法企喺度講嘢啦。所以往好嘅嗰方面諗，我覺得自己都係好幸運嘅。其實邊度有變態，邊度就會有受害者。而嗰個變態終於又入咗監獄，我以為呢件事情已經徹底結束。但係估唔到，喺10年之後嘅今日，俾我發現咗呢件事情嘅另外一個版本。過咗咁多年，迪倫終於要返大學啦，而且今次仲要住宿添。佢依家已經係一個好高大威猛嘅靚仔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啲基因比較強大啊嘛。佢依家識咗好多朋友仔噶啦，不過仲係嗰個好聽話，平時唔係好中意講嘢嘅男生。喺幫佢執行李嘅時候，我喺佢櫃桶入邊發現咗一本睇落去都好舊下嘅 notebook，封面上面寫住迪倫嘅日記。其實最初我並冇打算去睇下佢嘅隱私嘅，只係隨意咁翻咗幾頁，發現佢原嚟寫咗好多嘢喺入邊，仲畫咗好多畫。哇，嗰啲字跡真係好工整，真係有我嘅風範。佢一直都係一個唔多嘢講嘅細路仔，所以我好好奇佢點解會寫咗咁多嘢喺入邊。我從第一頁開始睇。第一頁寫住上午12點去咗 Cody 屋企，我要佢還翻件褸俾我。上面仲畫住咗幾個火柴人。第二頁，下個禮拜英文堂要本書，問下 Amy 有冇先。前面幾頁都係啲小學雞嘅日常瑣事，仲夾雜住啲塗鴉。跟住我又翻咗幾頁，然後我翻到咗第21頁。第21頁寫住點解我老豆咁囉嗦噶？佢連 PS 都唔買俾我，仲唔俾我去 Cody 屋企過夜，我又冇得駁佢嘴，我憎死佢啊！睇到呢度，我個心開始有啲揦住。其實我已經唔想再睇落去啦，但係諗深一層，我都係想為你好啫，衰仔。跟住我就翻到咗第22頁。今日見到格雷哥里，佢話可以幫我搞掂我老豆。我笑佢梗係講緊大話啦，但係佢好認真咁同我講，
佢以前都做過呢啲嘢，仲上埋新聞添。我個腦開始將之前發生嘅嘢聯繫喺埋一齊。我翻返去前面幾頁，呢個時候係本日記第一次出現格雷戈里呢個名。我嘅手心開始出汗，但係我仲想睇落去。第23頁，我同格雷戈里制定咗一個計劃，可以令我老豆徹底消失。但係今日喺學校同格雷戈里傾緊呢個計劃嘅時候，俾 Miss 捉住咗。Miss 呢隻蠢豬一直喺度問我同咩人喺度傾偈，仲帶埋我去校長室添。我覺得應該係 Candy 見到格雷戈里，跟住去咗告密。睇嚟以後我要小心啲。跟住係幾張空白頁，中間夾雜住啲塗鴉同埋類似備忘錄咁嘅筆記。然後我翻到咗第41頁，計劃呢個詞俾佢畫咗重點線，下邊有2幅畫。第一幅係一個火柴人跪喺門邊，手裏面攞住一把類似匕首咁嘅嘢。呢個火柴人仲喺度笑緊，而另外一個火柴人就企喺一道門後面，手放喺門把手上面，做緊開門嘅動作。第2幅畫係第一個火柴人攞住一把刀捅咗去嗰個開門嘅火柴人，然後俾懟冧嘅火柴人上面就畫咗一個紅色嘅交叉。第42頁，格雷戈里嚟咗我屋企，我俾佢睇咗我嘅計劃，佢應承我一定做得到。我哋差啲就俾老豆捉住咗，但係好彩我及時翻返上床。佢話佢要翻屋企攞佢啲工具嚟，哇，好危險，爭啲瀨嘢。第43頁。好激氣啊！個大嚿衰佢衰咗，佢依家又變翻監躉啊！點解老豆響格雷戈里敲門嘅時候冇開嗰道門？撲佢個街！個大嚿衰真係冇用啊！老豆，你真係好彩。第44頁，我希望我老豆可以早啲收皮啊！我翻完咗剩低嘅筆記簿，後面基本上都係空白嘅。我反反复复睇咗第44頁嗰行字，我應該做啲乜嘢嘢？我從來都冇諗過我個仔迪倫會有啲咁邪惡嘅諗法。老實講，我真係好難過。跟住落嚟幾日，我都表現得好似咩都冇發生過一日。但係到咗佢要離開屋企去大學嗰日，我再都忍唔住啦。佢已經企咗喺門口，準備好去車站，而我已經將啲行李遞咗俾佢。就喺呢個時候，我終於問咗嗰個令我一生都悔恨嘅問題。我問佢：迪倫，你老實同我講，響你細個嘅時候，老豆有冇做過或者講過啲傷害你嘅嘢？冇啊，你點解咁問嘅？我舉起咗本日記，佢呆咗幾秒，跟住塊面變得好蒼白。我唔會怪你嘅，唔會因為你做過呢啲嘢，寫過呢啲嘢而怪你，唔使擔心，仔，我始終都係愛你嘅。你當時仲係一個未成年人，只係俾一個好變態嘅人利用咗啫。而且呢啲嘢都過去咗咁多年啦，我只係想知道，我當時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先會導致你咁樣樣。過去咗嘅嘢就好似粉筆字咁抹咗佢啦。但係佢震驚嘅表情消失咗，剩低嘅只有冷漠無情嘅凝視。你冇做錯啲乜嘢，媽咪都一樣。我啱啱想問佢到底係咩意思，但係我停住咗，因為佢嘅嘴角露出咗一個好猙獰扭曲嘅笑容。我哋嘅目光相遇，彼此都沉默咁對視咗幾秒。迪倫，如果我再揾到一本咁樣樣嘅筆記簿，我會唔會喺裏面揾到你媽咪俾謀殺嘅計劃？會。佢毫不猶豫咁回答咗，然後佢攞起咗行李箱，轉身就走咗。嗰件事已經過去咗2年，我到依家都冇辦法原諒佢。每一晚我都會輾轉反側，喺度諗緊迪倫究竟係唔係一個天生殺人狂，亦或者有啲未知嘅原因，佢唔肯講。從佢離開嗰日起，我哋就再都冇講過嘢，佢亦都冇再返過呢個屋企。佢冇聯繫過我，我亦都冇聯繫過佢。從佢嘅社交賬號嚟睇，佢喺大學入邊似乎過得唔錯。佢好似有好多嘅朋友，
所以我估佢依家一唔係自己租咗個地方嚟住，一唔係就同其他人同居。我想知道佢嘅朋友會唔會發現迪倫真正嘅面目？如果佢哋永遠都唔知，我都唔會怪佢哋。畢竟我都養咗我個仔18年，但係到今時今日，我都唔知我個仔喺度諗緊啲乜嘢嘢。嗱，呢個故事首先講明啊，佢冇任何嘅玄學成分喺入邊嚟嘅。咁但係呢個故事點解喺外網嘅熱度咁高呢？我覺得係同佢鬼佬嘅文化有關啦。因為佢哋對未成年人嘅侵害同埋犯罪呢，其實都係一個好敏感嘅話題。咁當然喺我哋國內都係可以咁講啦。喺我嘅角度嚟講，故事入邊嘅呢個細路仔迪倫嗱，一般我哋對細路仔嘅諗法呢，佢係一個天真無邪啊、純真嘅代表啦。但係喺故事入邊嘅呢個迪倫呢，我個人覺得佢係即係有啲係似嗰種天生殺人狂，即係佢天生就係罪犯嘅呢種咁樣樣嘅感覺咯。咁試諗下，我哋喺身邊，即係我哋生活喺身邊咧，如果真係有啲咁壞到咁樣樣嘅細路仔喺我哋身邊，但係佢嘅表面就裝住一副好純真無邪嘅樣，我覺得對於佢身邊嘅呢啲人嚟講咧，都係一種災難嚟。你覺得點啊，史蒂芬？我覺得啦係啊，嗱，好似有啲電影啦，我睇過嘅，好似叫孤兒院啊呢啲咁。孤兒院。孤兒院啊嘛，咁呢啲嘅電影都係即係好似細路仔咁嘅人，佢嘅一啲犯罪，即係話突然間會令到某些人消失咗啊，或者係點嘅呢啲。其實我哋諗翻落去，其實都呢樣嘢都幾恐怖。點解咧？嗱，其實好簡單嘅啫。喂，你完全唔知一個天真無邪嘅細路仔，佢仲笑口騎騎咁喺你面前，但係實際上佢做咗好多殘忍嘅嘢。如果真係有呢啲咁嘅人喺我哋身邊，你自己即係大家試去諗下，其實真係呢啲嘢，我哋諗起自己都會覺得，哇，背脊都發涼啦，係咪先？嗱，呢個故事咧，亦都令我諗起咧，依家好犀利嘅，即係叫得好犀利嘅河北嗰單嘢，咁都係未成年嘅一個犯罪嘅問題。咁確實，如果真係有呢啲咁嘅嘢呢啲咁嘅人喺我哋身邊嘅話，我哋真係要保護好自己，做好自己嘅要小心啲嘅嘢，係啦，小心啲，真係好啦。咁第三個故事咧，就再由我Stephen 咧去講嘅。呢個故事咧好得意嘅，呢個故事咧就令我諗起乜嘢咧？《西遊記》裏邊咧就真假美猴王嗰段嗱，究竟點真假法？就睇下接下嚟我講嘅呢個故事。屋外的老婆，我依家坐咗喺度，好緊張。依家係凌晨嘅3點17分，我啱啱發現我老婆喺外面，我依家仲喺度震緊。我會慢慢講清楚呢件事。喺幾年前，我哋正住喺另一間屋，有一晚我俾嘈醒咗，我聽到屋外面有啲聲，咁我起身慢慢推開我間房，我即刻見到我老婆嗰間書房着咗燈，個書房咧就喺個廚房隔籬嘅啫。我諗住當時我住緊嗰個社區咧，治安唔係咁好，所以我覺得應該係有人闖咗入嚟。因為我老婆喺幾個鐘頭前同我一齊上床瞓覺嘅，所以我仲以為佢喺床上瞓嘅。咁我慢慢穿過間屋啦，準備入去嗰間房睇下裏邊究竟係咩人。當我推開嗰間房門嘅時候，我先發現原來裏邊嗰個係我老婆。因為我嗰陣咧，我正半夢半醒咧，仲以為咧佢正喺床度瞓緊，結果係我老婆醒咗，瞓唔着，所以去佢書房上網打發時間。我差啲就將我老婆當插班。呢件事咧已經過咗幾年啦，而我哋依家咧亦都搬咗去另一間屋度住。而呢間新屋有兩個門，一個係紗窗門，另一個係木門。而呢一道木門咧就有個防盜鎖，只要佢關上門嘅話，你就一定要有鎖匙先可以開到呢度。咁大概咧喺1個鐘頭前咧，我又俾一啲聲嘈醒咗。咁我即刻就攞起手機，打開晒我所有嘅監控，睇下究竟發生咩事。但係令我非常疑惑嘅係，我見到我老婆喺屋外。冇錯，呢個絕對係我老婆，因為我哋結婚咗10幾年，我知道我老婆係咩樣嘅。佢今日着住嗰啲衫係一件紅色嘅上衣同埋一條黑色嘅褲，我100%肯定就係佢。佢點解會喺外面呢？佢真喺外面咩？
因為我啱啱扎醒，我依家都有啲蒙查，所以我翻咗個身。但係我又發現我老婆仲喺個床度瞓緊喎。我諗起我以前嗰間屋發生嘅事，我馬上咧就用手機電筒咧射住佢塊面，確認呢個瞓喺床上面嘅究竟係咪我老婆？佢又真係我老婆。呢個時候我真係拗晒頭，咁我就只能夠輕手輕腳咁起身，慢慢走過去前。當我入到客廳嘅時候咧，我哋養嗰隻貓咧就抬頭望住我，佢都瞓到懵懵鬆鬆。嗱，通常咧貓係好警覺嘅，如果外面有嘢或者有聲嘅話，我隻貓應該係會感覺到嘅。但係我睇佢嘅樣，好似乜嘢佢都 feel 唔到。我企喺門後邊，用盡冷靜嘅語氣喺度問：邊個啊？係我啊！快啲俾我入嚟啊！呢度好鬼凍啊！我頭先聽到出邊有嘢響啊，我就出咗嚟啊，但係唔記得帶鎖匙啊，依家入唔翻去啊！呢個絕對係我老婆把聲，無論口音同語調，同埋對我哋棟門嘅了解，都係對得上。但係我今次就真係唔相信，因為我淨親眼見到我床上面淨有一個老婆。等陣，我保持冷靜咁先應咗佢一句，因為我依家諗，我話知佢啦，我梗係先翻去睡房，先叫我老婆先啦。我就即刻叫我老婆：喂，老婆，快啲醒，快啲醒，快啲嚟睇下呢個，哇，好得人驚啊！咁我即刻咧就打開咗 CCTV 嘅監控鏡頭俾佢睇啦。出邊嗰個老婆正喺門口，而且佢四處咁望，想知道我喺裏邊做緊乜。因為其實只要我擰開把鎖，打開道門，佢就可以入嚟。我床上面嗰個老婆就講：呢個你幾時錄噶？你嚇鬼咩？Honey，你醒下啦！依家呢個係 CCTV 監控啊，係實時噶，唔係錄播啊！你睇下出邊有個人啊，係你把聲啊，正叫我放佢入嚟啊！因為佢話好撚凍啊，佢話佢行咗出去唔記得帶鎖匙喎。我老婆聽到之後即刻就彈咗起身，喺個房窗度望咗出去，因為嗰個角度啱啱可以望到我前門個門度。佢望到之後倒吸一口涼氣，馬上拉翻個窗，轉過身嚟。我一世都會記得佢當時嘅表情，佢真係俾嚇親啦！哎呀，該會咯，衰鬼，真係我嚟噶！呢個時候我完全呆咗，雖然我依家係清醒嘅，但係我根本都冇辦法同我依家嘅老婆解釋發生緊咩事。跟住我拉住個老婆咧，就行到房窗邊，就慢慢咁望落去啦。出邊嗰個好似我老婆嘅老婆咧，同我依家手拉住個老婆咧，係同樣嘅髮型，同樣嘅裝束嘅，乜嘢都係一樣。咁冇辦法，我只能夠拉住我老婆繼續入客廳，攞起我嗰個巴雷特手電筒。呢支嘢架勢筒啦，又大又粗，俾佢射到啊，人都盲啊，而且淨可以用嚟防身添。我哋咧慢慢行到門後邊啦，我再問：你叫咩名啊？佢話俾我知佢嘅全名，包括佢中間名。死咯！佢講啱咗啊！你幾時生日啊？我又問，又啱。我哋今晚食咗啲乜嘢？佢話咗啲菜式名俾我聽，仲話今晚係我煮嘅嗰餐。呢個都對得上。喺呢個時候，咁我就望住喺我隔籬嘅呢個路。佢呢個時候好驚啊，努力咁保持住呼吸。我用手指督咗佢一下，細細聲咁同佢講：你問佢一啲只有你自己知道嘅嘢，連我都唔知嘅。佢諗咗下，然後開口問：我哋上次翻爹哋屋企嘅時候，爹哋將我間房改成咩樣？出邊個人停咗下，入邊個女人係邊個？外邊嗰個老婆喺度叫：Honey 啊，點解唔俾我入嚟啫？你知道係我，點解仲唔開門啊？唔好嚇我啦！你同邊個女人一齊啊？嗰個係咪我錄音嚟噶？到底發生咩事啫？跟住我話：Honey 啊，你先答咗我 Honey 嘅問題先啦。上次去嗰陣時，你間房改成咩樣啊？又停咗一陣，佢終於開口：多咗張床咯，因為 Max 同 Donald 去咗嫲嫲屋企瞓啊嘛。我先解釋下，Donald 同埋 Max 咧係我姐夫嘅兩個細路。呢個時候我睇到我隔籬呢個老婆咧就倒吸一口涼氣。我哋依家都喺度震震震。我依家就揸住佢嘅手，帶咗佢翻入去睡房，開住晒燈。
我哋依家只能夠保持清醒，及住個 CCTV。我睇住屋外個老婆行咗去後邊，大概係想去揾嗰條備用鎖匙。呢個已經係40分鐘前嘅事啦。從佢行咗去後院之後，我就冇再見過佢，因為我今次太驚啦，我都唔敢去瞓，因為我擔心呢個類似我老婆嘅老婆呢，會揾到嗰條備用鎖匙，跟住入咗嚟。我真係唔敢瞓，因為我瞓咗之後，如果兩個老婆同時出現喺我面前，我真係會分唔清邊個先係我真正嘅老婆。仲有嗰個喺出邊好似我老婆嘅老婆，佢究竟想要啲乜嘢？點解佢會知道我老婆所有嘅嘢？我唔可以瞓，我唔可以瞓，我唔可以瞓，我唔可以瞓。好啦，咁呢個故事呢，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呢個故事呢，亦都令我諗起咗呢，喺國外比較盛行嘅一個都市傳說，就係所謂嘅藝人。嗱，呢個藝人呢，我要解釋下，就唔係所謂嘅 artist， 係偽裝成人類嘅意思，亦都同所謂嘅曼德拉效應係有關。咁呢個藝人呢，就係一種呢，會揾一個目標嘅人類，而將呢個目標人類呢，殺害咗之後，而取而代之，而且繼承佢嘅基本嘅社會嘅所有嘅資源。咁喺呢一度呢，呢個故事裏邊呢，如果個老公真係開咗門，或者呢個老婆真係從外邊入到屋嘅話，咁好可能就會發生一個問題，就係呢間屋人都可能變成真正嘅。好啦，嗱，咁Jackie 你又點睇呢個故事啊？呢個藝人呢個概念呢，我都有聽過，喺外國呢，的而且確係好火嘅。但係呢，我就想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個問題。Steven，你都有睇過碟中諜啊？Mission Impossible，係啊，咁我記得咧喺第2集入邊咧，阿 Tom Cruise 係為咗完成任務咧，就扮咗個黑社會大佬，即係佢係戴咗一個硅膠頭套，同埋連聲帶都可以變埋嘅。咁呢個故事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佢大概係一個咁嘅故事。首先咧，佢故事冇交代呢家人佢嘅背景係咩，即係如果佢係一家喺政府啊，特別係嗰啲咩軍工企業度做嘅話咧，咁其實呢個故事係好合理嘅。就係有啲特工啊，或者有啲殺手啊，佢為咗竊取呢啲秘密機密啦，咁佢係專登揾一個女人扮成佢老婆，即係首先係對個老公造成混亂先，跟住呃咗入去之後咧，就殺幾人我唔知啊，反正到最後咧，呢家人都係會冇嘅，同你嘅觀點係一樣嘅，即係話我呢個角度咧就係非玄學去講大概就係咁咯。即係呢啲嘢咧，我哋大家都唔知佢究竟係乜嘢。即係反正佢可能目的係一致嘅，但係咧就唔知嗰樣嘢嘅身份究竟係所謂嘅藝人或者係真正嘅人類咧。即係話，反正只要呢個人開門，都係有危險嘅。冇錯。好，跟住落嚟咧就到我講第4個故事啦。嗱，呢個故事咧就相對比較得意嘅，佢係講一個物理驅魔嘅故事。即係呢個故事入邊冇神父、冇聖水、冇十字架嘅。咁佢到底點樣去做一個物理驅魔呢？好，而家開始我哋第4個故事，着魔的我。最近呢，我醒咗之後，成日都覺得好攰，攰到爆嗰隻啦。唉，就算我而家好早就瞓覺都好啦，醒咗之後都覺得好似幾日冇瞓過覺咁。唉，起身去翻工啊，簡直就係 Mission Impossible 啊！對我嚟講呢，真係好奇怪，因為我一直都係一個精力比較充沛嘅人啦，瞓幾個鐘之後呢，就會覺得精神爽利、龍精虎猛噶啦。呢排我完全都唔知發生咗咩事，出於安全考慮啦，我就去咗醫院做咗個 body check。但係好奇怪，連我嘅私人醫生都揾唔到到底發生咗啲咩問題。其實呢，我呢一排嘅生活都冇發生啲咩變化嘅，唯一多咗個男朋友同我一齊住咯。呢個呢，係我第一次。呢個咧係我咁大個女第一次同其他人一齊 share 一張床咯。我覺得咧 Peter 咧，就好似渣渣輝講嘅咁咯。我覺得 Peter 咧真係我命中注定嘅true love 咯。Titanic 嘅Panasonic 咯。呢個男人咧係我咁大個女第一次好認真拍拖嘅對象。我唔想咧因為要佢瞓客房咧而搞到呢段感情變差。我咧中意 Peter 喺我身邊，佢對我咧特別關心，
晚晚瞓覺之前呢，都會同我沖一杯洋甘菊茶嘅。今日起身，我右邊個 pat pat 痛到飛起，啲肌肉揦住咁痛。起床嘅時候痛到差啲跌落地，但係因為尿急，只可以掙扎住去廁所。Peter，你可唔可以入嚟一下？我叫咗佢一聲。我個 pat pat 有好大塊淤青啊，好似琴晚瞓覺嗰陣時俾人用水喉通撲咗幾嘢咁啊！咩事啊 ，Honey？Peter 聽到我大叫，急急腳咁就衝咗入嚟廁所。我琴晚係咪喺床度跌咗落嚟啊 ？Peter 塊面露出咗一個好奇怪嘅表情，佢個樣睇落去有啲閃閃縮縮，好似有啲嘢瞞住我。可能係啦，我唔知喎，我琴晚都瞓着咗。佢嘅回答好敷衍，佢一定有嘢瞞住我。呢個唔係好正常嘅 Peter， 我而家覺得我個 pat pat 好痛啊。咁你最好去睇下醫生咯。佢好平淡咁回咗我一句，跟住就急急腳咁就離開咗廁所啦。唉，男人靠得住，豬乸都會上樹啦。冇辦法啦，我只好再去揾一揾我嘅私人醫生 Johnny。咁 Johnny 就安排咗我去做抽血啦，同埋其他嘅一啲 body check， 連壓力測試都做埋。但係攞住份結果嘅時候，我睇到所有嘅指標都正常。我呢覺得呢都應該覺得開心嘅，但係 Johnny 跟住落嚟講嘅嘢就潑咗我一盆冷水啦。Mary 啊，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話呢，我都可以開啲鎮靜劑俾你嘅，但係你唔好自己食啊！你而家嘅血液檢查嗰度顯示已經食咗噶啦。Johnny， 我咁大個女，連止痛藥都未食過啊，點會食嗰啲嘢噶？ Johnny 個樣睇落去同我一樣，都係咁蒙查查。跟住佢拎出咗我個檢查記錄，又睇咗一次。唔係喎 ，Mary， 你睇下，血液檢查到硝西泮呢種係一種強力嘅止痛劑嚟嘅。佢睇住我嘅檢查結果之後望住我，好認真咁同我講：Mary 啊，我諗咧，你都係揾個大師睇下啦，我呢度可能搞唔掂啊。Johnny， 你唔係啊嘛？你都受過高等教育噶，你同我講啲咁嘅嘢？跟住響翻屋企嘅路上，我發現 Peter 對我嘅態度依然都係咁冷淡。肯定係冇咩大事嘅，你可能只係壓力太大嘅啫。Maybe 翻去瞓多啲就得噶啦。壓力大，壓力大，壓力點大都唔會壓到我個 pat pat 腫咗噶。我聽到佢咁講，真係火都嚟埋啊！嗰晚我坐喺床上面諗咗好多個可能，點可能噶？我心入面諗，就喺呢個時候 ，Peter 又捧住嗰杯洋甘菊入嚟啦。正當我想飲咗杯茶嘅時候，我突然間諗到一個好令人不安嘅想法。我意識到 Peter 響杯嘢度落咗藥，呢個諗法好似粒種子咁響我心入邊生根發芽。唔得，我唔可以再飲呢啲嘢嘅啦。我將杯茶倒咗落去馬桶，跟住就跳翻上床度詐瞓。點啊 ，Mary？ 啲水溫啱唔啱 ？Peter 一邊問一邊上床瞓咗響我隔籬。Peter 一如既往咁 perfect 啦。我覺得我完全唔了解 Peter， 我覺得好似瞓咗響一個陌生人隔籬。我真係曾經了解過呢個人咩？我唔敢瞓。我驚佢喺我瞓着咗之後會對我做出一啲不可描述嘅行為，但係我肯定瞓着咗一陣，因為當我醒咗之後，間房亂晒 ，Peter 都不見蹤影，而且我周身骨痛，感覺就好似啱啱打完一場交咁。佢喺我瞓着嗰陣時對我做咗啲咩嘢呢？我心裏面諗，我決定要去報警，但係報警係要講證據嘅，如果只係憑我一面之詞嘅話，阿 Sir 係唔會信我嘅。所以跟住落嚟幾日，我就買咗一個隱蔽式嘅攝像頭，裝咗喺間睡房度，而個鏡頭啱啱就對住我哋張床。perfect。呢一日我好似平時咁攰到爆咁醒咗。呢個不幸嘅情況意味住 Peter 真係喺我瞓覺嘅時候對我做咗啲乜嘢，但係唔怕，
我已經錄低咗，條友仔死硬啦。我打開咗手提電腦睇翻下段片，喺我瞓着嘅呢幾個鐘，前面嘅時間咩都冇發生。有咁一刻，我居然希望自己只係胡思亂想，我希望 Peter 只係一個正常嘅男人，直到我見到自己突然之間響鋪床度彈咗起身。一開始我都唔敢相信自己睇到嘅畫面，感覺自己就好似睇緊一部恐怖片咁，睇住自己好似鬼上身咁爬咗上埲牆，跟住沿住牆壁慢慢爬上咗天花板，居高臨下咁望住 Peter， 好似隨時準備要撲落去嚼佢咁。而呢個時候 Peter 好似感應到啲咩嘢，佢都醒咗，但係佢一啲都冇驚，因為佢好似對要發生嘅事情早有準備。佢居然響鋪床下邊攞出咗一支棒球棍。條片顯示之後嘅1個鐘，我都同佢響到近身肉搏。當然呢度係字面意義上嘅肉搏啦，你哋呢班仆街唔好諗咁多啊！我睇住佢將我自己撳喺床上面，跟住拎出咗一副手銬，將我反手鎖咗喺鋪床上面。原來係咁，依家喺我手腕上面嘅傷痕終於解釋得通。我就咁樣坐咗喺度等住 Peter 翻嚟。Peter 一放工就翻咗屋企，我即刻衝上去緊緊咁抱住咗佢。衰鬼，點解你唔解釋下呢段時間發生咗啲咩事情？ Peter 淨係攤攤手，好似好冇所謂咁講。我以為你知噶啦，而且我都俾你食咗嗰啲藥，就係等你晚黑冇咁活躍啊嘛。咁你仲唔驚我？你仲同我喺埋一齊？我上個女朋友仲癲啦，同你比簡直一個天一個地啦。你呢啲情況10歲啦，唔怕喎，Honey，今晚努力啲，我哋再大戰300回合。嗱，好啦，Steven 呢個故事咧到呢度咧就結束咗啦。即係呢個故事咧就令我諗起咗唔知23定24年咧入邊一部好萊塢嘅電影啦。即係佢入邊講到嘅話咧，其實佢就係個女主角咧係一個連體嬰嚟嘅，響細時嘅時候，咁咧佢嘅父母咧就即係保佢唔保佢另外一個兄弟啦。咁但係結果咧響切除嘅時候咧，佢嘅兄弟嘅大腦咧冇完全切除，就有一部分咧就寄生咗響呢個女主角嘅後腦入邊。咁啊會出現一個咩情況咧？其實咧就係當呢個女主角瞓着咗或者受一啲刺激之後咧，佢個細佬嗰個人格咧就會甦醒。嗱，呢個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個好有趣嘅嘢，因為個細佬咧係響佢嘅後腦入邊嘅，咁佢哋係共用一個身體，就會見到咧一個好奇怪嘅肢體，即係因為個細路佬響後邊操控佢嘛，咁咧成個女人咧個軀體咧就會反軀殼，即係嗰隻手啊全部啊手腳啊會全部向後咬嘅。咁但係其實咧講到尾呢個咧佢都叫做響技術上理論上可以發生，即係佢唔係一個玄學故事。咁唔知你點睇咧，史文？嗱，其實咧呢個故事咧對我嘅睇法嚟講咧，我又唔覺得佢話即係玄唔玄學。其實我又覺得佢玄學，但係咧我覺得最得意嘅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呢個女主角好姣。好姣，係即係點講咧？呢個女主角咧，即係佢揾個男朋友之後咧，佢即係不停咁佢又覺得啦，即係同個男朋友點啊，不停咁佢嘅內心嘅一啲描述啦，各方面嘅嘢，我真係覺得呢個女主角好姣。咁但係咧，即係話你話從玄學角度嚟講咧，其實亦都正常嘅，即係你係俾人上身，好可能呢種上身咧係呢個所謂嘅女主角嘅其中一種自我保護嘅意識啦，即係我會咁去諗翻呢件事。即係有啲人咧，佢你唔好睇佢所謂嘅，即係有白富美啊之類嘅，又或者佢好似傻傻地啊，或者係好咩咁。其實每個人佢都會有一個自己保護自己嘅機制。咁我會覺得佢好可能係有啲乜嘢啊，自己會保護自己或者係點啦。好啦，咁啊接下嚟嘅第5個故事咧，繼續由我去講啦。嗱，呢個故事咧就同依家咧好熱門嘅一個話題所謂嘅電信詐騙啊，同依家嘅某個國家啦係非常之有關聯嘅啊。呢個故事嘅名就叫做失蹤嘅同學。呢個故事咧令我哋有啲細思極恐嘅咁。馬上開始我哋呢個故事。
呢一切都係源自於喺 YouTube 上面嘅一次偶然發現。嗰晚好夜，我漫無目的咁喺 YouTube 上邊碌緊片，突然間我見到佢 Samantha， 冇錯，佢已經失蹤咗3年，毫無蹤跡咁失蹤咗。嗰陣正轟動咗我哋嘅高中，成個鎮上都貼滿晒佢嘅尋人啟事。我哋鎮正組織埋搜救隊，各種謠言滿天飛，可能係離家出走，又或者係遇到一啲惡性事件，但係最終都揾唔到佢，所以大家都慢慢淡忘咗呢件事。當我今日見到個化妝教程個封面竟然係佢樣嘅時候，我成個人嘔咗。條片嘅標題係讓佢愛上你溫柔華麗嘅妝容，嗰個一定係佢，但係佢睇落去有啲唔同。佢個皮膚太蒼白啦，笑容亦都太僵硬。出於好奇，我點咗入去睇條片。條片開場嘅音樂好歡快，Samantha 一邊將頭髮梳喺後邊，一邊喺度講：歡迎翻嚟我頻道。今日我哋要做一個令人欲罷不能嘅華麗妝容。把聲肯定係佢，但係佢嘅語氣好似機械人，就好似有人寫咗台詞俾佢讀咁。佢好努力咁將自己把聲扮得好開心，佢個動作好唔自然，就好似個扯線公仔咁。我望住佢個樣，我自己嘅毛管眼都動得，但係我嘅好奇心驅使我繼續睇落。影片到咗一半，佢開始化眼影，就喺呢個時候，佢嘅手一劃，將粉色嘅眼影畫咗去面上面。佢呆咗1秒。佢面上嘅笑容消失咗。呢個時候，佢眼定定望住個鏡頭，準確嚟講，佢係望住我。佢眼球上布滿血絲，眼神充滿咗哀求。佢喺度求救緊。影片卡咗一下，等恢復嗰陣，佢又笑翻，面上嘅污跡好似從未出現過一樣。我點咗入去睇佢其他片，有幾十條片，但係個模式都係一樣嘅。Samantha 喺度化妝，提供一啲化妝嘅小貼士，仲有配上一啲歡快嘅旁白。但係我睇得越多就越令我不安，裏面嘅破綻太多啦。背景裏邊唔應該出現陰影嘅地方出現咗陰影，淨有啲微弱嘅人聲入咗條片。仲有 Samantha 隻眼，佢會時不時咁睄一睄隔籬，好似睄緊鏡頭隔籬嘅人或者係某啲嘢。最奇怪嘅係上傳日期。第一條片就係喺佢失蹤之後嘅2個星期之內發布。我淨瀏覽咗條片嘅評論，大多數嘅評論都係讚美佢嘅化妝技巧，但係偶然都會有一啲奇怪嘅評論。點解個女主角睇落去咁驚嘅？有冇人聽到喺3分17秒嘅背景裏邊有人嗌救命啊？呢個頻道好得人驚啊！條片嘅女主角一定出咗事。我決定要研究下條片。我下載咗佢其中一條片。我用音頻軟件放大咗個背景聲，我聽到令我反胃嘅一啲聲，一啲微弱被壓抑嘅女仔喊聲。除咗喊聲之外，仲有一個聲，好低沉、好沙啞，但係令人恐懼嘅聲。繼續笑，唔係今晚你就死硬。睇到呢度，我啪一聲關上咗我部手提，但係恐懼已經喺我身體裏邊埋。理智話俾佢聽，我唔可以再追查呢件事。但係我需要答案。第2日我冇去上課，揸部車去咗佢以前屋企。佢嘅父母喺佢失蹤咗之後就搬走咗。佢依家間屋係吉咗嘅，個院裏邊正掛住一個出售嘅牌。我將部車停喺佢門口嘅對面，我望住嗰間屋黑麻麻嘅窗口，我喺度諗緊我應該要點做。跟住我部手機就震咗下。係一條 YouTube 嘅通知 ，Samantha 又啱啱上傳咗一條新片，但係嗰個標題令我成身嘅血液都劇晒。我幫一個特別嘅嘉賓化妝，我點咗入去條片度，一開始一切都正常。Samantha 對住個鏡頭笑得好燦爛，但跟住佢講：今日我哋嘅頻道請嚟咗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嚟，嘉賓過嚟打聲招呼。鏡頭轉向咗嘉賓。呢個竟然係我竟然喺個屏幕上面見到好似自己嘅嘢，
我嚇到連個心都差啲停。嗰隻嘢坐喺 Samantha 身邊，佢面色蒼白，毫無表情。Samantha 攞起個化妝掃，開始往嗰隻嘢嘅面上掃腮紅，正笑到 kit 聲，好似一切都正常。你真係一個好正嘅 model 啊！但係佢把聲出埋咯，佢把聲有震音。條片裏邊嗰隻嘢，佢只係牛牛地咁望住個鏡，毫無表情，就好似個扯線公仔咁。我即刻停咗條片，但係手機卡住咗，個屏幕開始閃爍緊，畫面卡住咗喺嗰度。Samantha 塊面變得好扭曲，佢呢家個樣一啲都唔似人，隻眼睛變到黑麻麻，好似個黑洞咁，然後條片就冇咗。我仲未嚟得切消化頭先見到嘅嘢，手機又震咗下，又係一條通知，係 Samantha 發出嚟 at 我嘅評論。我哋好快就會見面嘅啦。咁第5個故事，失蹤嘅同學咧，到呢度結束。咁嗱，呢個故事咧就令我諗起咧，依家咧時下最熱門嘅一個話題。而且呢個話題咧，同我哋個人啊，真係息息相關嘅，就係所謂嘅電信詐騙，呢個係非常之熱門嘅話題。而且我哋大家唔好覺得呢樣嘢離我哋好遙遠，其實同我哋身邊嘅人真係息息相關嘅。只要你一下不小心，好容易就會真係瀨嘢。當你真係瀨嘢嘅時候，真係你會叫天不應，叫地不明。咁所以咧，呢樣嘢大家真係要小心。因為咧，特別係中意去旅行嘅各位觀眾朋友，一定要小心。因為我哋嘅旅遊目的地好多都係泰國，但係依家咧泰國嗰邊咧就所謂嘅綠草合法化咗之後，嗰邊有好多所謂嘅灰色啊或者係黑色嘅一啲生意鏈喺嗰度鋪滿住，好有可能同呢啲所謂嘅人口嘅買賣販賣都有一定嘅拉能，而且最主要就係泰國嗰個位置啊，同嗰個緬甸係接壤嘅，呢樣嘢大家要小心又小心。咁啊 Jackie 你又點睇啊？我覺得咧呢個故事咧，俾我睇落去咧，即係睇完之後成個人都唔係好舒服，因為入邊佢係涉及到好多一啲對未成年人嘅。首先一個係非法綁架禁錮啦，另一個係虐待啦，因為入邊係出現咗好多嗰啲即係有啲鏡頭咧。其實我覺得佢唔係一個恐怖故事，更加多嘅一個犯罪故事。即係成個故事睇落嚟之後咧，令我覺得非常之唔舒服。咁都係嗰句話啦，即係大家出門在外咧，一定要保護好自己同埋身邊嘅人咯。呢樣嘢係要謹記再謹記。好啦，跟住落咧就到第6個故事啦。第1個故事咧同之前講嘅嗰個故事有啲似，都係講老婆，但係今次呢個老婆有啲特別。佢更加似係一種會寄生喺我哋一啲記憶入邊，會去吸取我哋一啲負面能量長大嘅怪獸啦。咁啊，呢個故事就相對嚟講會比較奇怪。好，而家開始我哋第6個故事，叫做照片中的老婆。我叫 Jackie， 係一個有婦之夫。我而家翻睇緊同老婆一齊嘅點點滴滴。我嘅意思係睇緊啲相咯。但係我發現咗一樣嘢，我老婆居然喺我細細個嘅相入邊都出現過。佢個樣睇落去同而家個樣一模一樣，而且個樣一啲都冇變老過。有時候我覺得我條命生得真係唔係咁好。我今年先34歲人咋，但係身邊嘅人死嘅死，傷嘅傷，好多都離開咗我。我嘅父母、細妹，仲有我童年嘅朋友，仲有好多其他嘅親人都離開咗我。我已經開始感覺到麻木同埋迷茫啦。唔通我真係一個天煞孤星咩？呢個老天真係好唔公平啊！點解其他人就可以有天倫之樂，而我就得翻一個人？我阿媽舊年都走埋，自從2019年開始，佢就確診咗老人痴呆。佢走嗰陣，我冇喊，因為我已經冇晒力氣啦。呢幾年嚟，佢忘記咗每一個我哋發生過嘅寶貴記憶，都會令我悲傷不已。因為我好驚有一日，佢連我都會唔記得埋。我同我阿媽一直都好親密，見到佢嘅記憶慢慢咁瓦解，我嘅心都碎埋。
佢係我喺呢個世界上唯一嘅血親。我爸爸同埋妹妹喺我好細個嗰陣就走咗，慢慢咁，其他人亦都消失埋。母愛係偉大嘅，雖然佢嘅身體每況愈下，但係我阿媽仲為咗我而堅持活落去。仔啊，如果我都走埋，咁你點算呢？阿媽，唔好講呢啲嘢啦，你會冇事噶。唉，阿女，人始終都有熄燈嗰一日嘅。我係 Jackie 阿媽，你唔好咁啦。唉，養兒100歲，長憂99啊。2023年2月，阿媽終於走咗。我喺呢個世界上剩翻唯一一個親人，我嘅老婆 Olivia。好多謝老天爺，佢冇將我咁可愛嘅太太都奪走埋，佢一直都陪喺我嘅身邊，直到我意識到 Olivia 嘅另外一面。嗰陣時，我響閣樓清理緊阿媽嘅遺物，發現咗一箱相冊，呢啲相已經泛黃，但係我確認我從嚟都未見過。當我翻開呢啲照片嘅時候，可能係因為已經冇晒親人喺身邊，再次睇到嗰啲熟悉嘅面孔嘅時候，我嘅身體湧現咗一絲溫暖。我諗起咗童年時嘅快樂時光，嗰陣時我俾屋企人同埋朋友包圍住嘅感覺。我滿懷愛意咁翻睇住呢啲相，我仲想叫 Olivia 一齊上樓睇，但係我注意到咗一啲奇怪嘅嘢。Olivia 佢居然企喺嗰張舊相嘅人群後面，嗰張相係我同屋企人去動物園一日遊嘅時候影嘅。穿過金屬嘅欄杆，喺老虎園嘅對面企咗一個我細個嗰陣時唔識嘅人，佢就企喺嗰度，但係我確定嗰個係佢 Olivia， 我嘅太太。毫無疑問，獨特嘅黑色髮型、雪白嘅皮膚同埋小巧嘅身材，同佢依家一模一樣。但係佢嘅面上掛住一個詭異嘅微笑，呢種微笑喺我嘅印象入邊從嚟都未出現過。我個心打咗一個突，不過好快我就笑咗一下，唔當一回事。實在太不可思議，我低聲對自己講，顯然呢個女人唔可能係佢。我同自己講，我同 Olivia 係同歲嘅，嗰陣時佢應該只係一個細路女，而呢個只係一個生得好似佢嘅陌生女人而已。我繼續翻睇啲相，然後一個更大嘅疑問喺我內心升起，我嘅太太佢又出現咗，今次係一張我哋屋企響聖誕節聚餐嘅相。響窗口嘅外邊有一個女人擔住支煙，佢顯得有啲孤獨，正喺度注視緊屋企入邊嘅我哋。又係 Olivia， 或者講係一個同我33歲嘅太太生得一模一樣嘅女人。一次係偶然啫，兩次係巧合。我慌張咁翻閱其他嘅相，冷汗喺我塊面度流咗落嚟。Olivia 幾乎出現喺每一張嘅相入邊，佢睇落去同而家嘅樣一模一樣，同一個女人。佢總係出現喺啲相嘅某個角落頭度，而且仲望住我。佢塊面上面仲帶住嗰種令人厭惡嘅微笑。恐懼終於壓抑唔住，我個心已經跳到亂晒龍。屌你老味，邊有咁多巧合噶？如果你話俾我聽，有一個人由細到大都喺度跟蹤緊我屋企人，咁樣都已經令我好唔舒服噶啦。依家你話我知，嗰個閪佬33年個樣都冇變過，咩料啊？咁閪邪！完全違反晒我啲常識啊！我驚到有啲震騰騰，捉住自己啲頭髮，連隻手都停低咗。見到老婆響10幾張相度都潛伏緊，哇！我真係冇膽再睇落去。但係我對眼又不由自主咁睇住最後嗰一頁，呢張相寫住嘅係好好味嘅生日蛋糕 ，Happy Birthday to Jackie。我坐喺個後花園度，我仲記得嗰日嘅天氣有啲陰陰沉沉。我大髀上面放住個好豪華嘅朱古力蛋糕，而啲親朋好友全部都圍住我喺度歡呼。嗰陣時，我正坐喺度吹緊蠟燭。屌佢 ，Olivia 又喺度啊！佢匿埋咗響我生日嗰張相入邊。嗰陣時，佢應該同我一樣，都係10歲咁上下大嘅啫。但係部相機顯示嘅就係另一個唔同版本嘅故仔啦。我老婆匿埋響我哋後院嘅角落頭入邊。但係佢個樣仲依稀可以見到，
因為我認得出佢獨特嘅黑色髮髻，佢對眼成隻眼都係紅色嘅，好渴望咁望住個鏡頭。最令人不安嘅係，我好似見到相入邊嘅嗰個老婆望住依家睇住張相嘅我。我快癲噶啦！我快癲噶啦！一琪冷靜啲，我個心喺度大嗌，但係我對眼仲係離唔開嗰張相。呢啲唔係真嘅，唔係真嘅，幻覺嚟嘅啫，嚇我唔到嘅。呢個時候，一陣微風吹過嚟，我頸後面嘅雞皮都豎起晒。就喺呢個時候，閣樓嘅燈啪一聲熄咗，我成個人都震咗下。我發現閣樓上面好似仲有其他嘅生物喺度。好似聽到一啲呼氣嘅聲，我試圖穩住自己嘅呼吸，喺黑暗入邊揾翻部手機。我真係蠢過隻豬啊！手機應該更新噶嘛？呢度咁黑，一啲光都冇，都唔知點樣揾到個閣樓嘅出口啊！我喺個地板度摸嚟摸去，終於揾翻部手機啦！我心裏諗：屌你老味啊！收得咁埋，我就拎起咗部手機，打開咗個電筒。個電筒嘅光咁啱照翻落去嗰張生日相上面，張相變咗啊！我嚇到叫咗出聲，蛋糕上面嘅蠟燭唔見晒，我一個人孤零零咁坐咗喺嗰度，熟悉嘅屋企人同埋啲朋友都唔見晒，連 Olivia 都唔見咗。我即刻爬起身，抌低咗本相冊，諗都冇諗就想衝出個閣樓，我一定要快啲離開呢度，我唔想再見到嗰本咁恐怖嘅嘢。但係我連第一步都未邁出，就定咗喺原地，因為支電筒照到一樣好恐怖嘅嘢。Olivia 企喺閣樓嘅入口嗰度，夾咗個頭出嚟，對住我陰陰地笑。佢對眼同頭先嗰啲相一樣，但係佢依家嘅瞳孔比平時更加大、更加黑，紅色嘅血管布滿晒佢嘅眼白。唔係，佢對眼根本就唔係隻眼嚟，因為見到嗰對嘢好似水面咁波動緊。我唔知道我娶咗個咩女人翻嚟，但係喺閣樓入口度掘住我嘅呢隻嘢，一定唔係我老婆。嗰隻嘢喺度奸笑緊，一步一步咁爬緊上樓梯。佢一定唔係 Olivia。呢隻嘢令我諗起嗰啲恐怖片入邊嘅恐怖存在。我要你入嚟張相度陪住我。然後一眨眼嘅瞬間，佢就無聲無息咁消失咗喺我視線之內。屌你，走啦！呢個時候我即刻衝向閣樓嘅出口，但係我隻腳俾嘢捉住咗，將我定咗喺原地。我擰轉頭睇下到底係乜嘢捉住我隻腳，只見 Olivia 扭曲嘅上半身喺嗰張生日相度滲咗出嚟，佢伸長咗嗰雙扭曲嘅雙手，一嘢攬住咗我隻腳，想將我攬入張相入邊。我個心涼咗一大截，除咗屌你老味，我真係唔知可以講乜嘢。我意識到同我同床共枕咗3年嘅老婆根本就唔係人，我唔知道佢到底係乜嘢假科，但係一諗到佢監視緊我每一個成長嘅階段，我喺佢眼入面就好似裸奔咁，簡直就令我起晒雞皮。我合埋咗隻眼，我已經放棄咗抵抗。呢個時候真係好奇怪，我好平靜咁諗起咗嗰啲已故嘅親人，其實都好嘅，好快就可以見翻佢哋。呢幾年嚟積壓嘅負面情緒、憤怒、恐懼、傷心，都已經唔再重要。一種好平靜嘅感覺喺我腦海入面漫。阿仔，你覺得點啊？我好掛住你啊！我好想講大話，但係我已經受夠啦。唔係啊，媽咪，我覺得唔好，我都好掛住你。我應承你，我會好好地對自己嘅。嗰隻嘢嘅聲停咗，所有嘅聲都停咗。當我擘大隻眼嘅時候，嗰隻嘢已經唔見咗啦。我隻腳終於喐得翻，但係我覺得好痛。喺隻褲腳度出現咗一個好大嘅爪痕，上面仲有我傷口流出嚟嘅鮮血。因為太突然啦，我用手機照咗下嗰本相，確認下隻嘢係咪仲喺度嚟。我將生日相又恢復翻正常，啲朋友同埋屋企人又翻咗嚟，冇嘢可以喺我腦海入邊刪除嗰段咁寶貴嘅回憶。嗰隻嘢終於走咗啦，但係我老婆仲喺嗰啲相度嚟。
我隻手又不由自主咁開始震啦。我即刻離開咗嗰間屋，再都冇翻過去。已經過去咗1年，我個回憶亦都對我嘅影響越嚟越少。我而家努力咁向前行緊，學緊點樣去愛，學緊點樣去接納陌生嘅人同埋新嘅回憶。但係有時我都仲會驚，畢竟我知道嗰個恐怖嘅女人仲喺某個角落頭度等緊我。我知道佢一定喺嗰度嚟。我驚有一日我會喺一張新嘅相入邊重新見到佢嘅身形。OK， 嗱，呢個故事咧就講完啦。其實睇完呢個故事，整體落嚟咧，俾個感覺咧，因為個故事轉折得太過突然啦，所以我傾向其實呢個係一個精神病人寫嘅故事。即係我哋可以響故事開始嘅時候就見到佢不斷咁，即係其實佢表現出嚟一個好灰暗嘅情緒。嗱，佢所見到嘅所有嘢係咪？佢話佢死咗好多嘅親人朋友啦，但係咧到最後佢見到呢隻嘢，俾隻嘢捉住咗。差唔多死嘅時候，佢又見翻佢阿媽。喺嗰一剎那，即係佢當佢嘅心理狀態，即係佢應承咗佢阿媽，佢話我會好好咁重新對待自己之後，呢隻怪物所有嘅幻象都消失咗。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係一個憂鬱症病人嘅故事，即係佢只係將佢寫得有啲玄學咁解。你覺得係咪咁咧？啊，史蒂芬。嗱，我嘅睇法咧，都有咁嘅傾向啦。但係咧，嗱，我嘅睇法咧係有兩個地方。第一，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兩個點就係、究竟呢個人，因為咧我哋而家冇第三者去睇過呢個人佢嘅相嗰個相簿，即係呢一個就係證據啊。咁冇人睇過呢個證據，而呢個證據上邊究竟呢張相，即係話呢個佢細個時嘅生日嘅呢張相，究竟佢裏邊有冇出現過呢個所謂嘅老婆嘅樣？如果有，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玄學嘅事。咁如果佢冇嘅話，我都會好認同阿 Jackie 嘅睇法。其實佢就係一個精神病人，佢自己喺度天馬行空諗緊一啲嘢，佢可能發病嗰陣時嘅情況，好可能好似喺個閣樓嗰度，可能佢其實係想自殺，但係佢就幻想到有一隻嘢拉住佢。佢要自殺，即係幫佢自殺咁嘅嘢。實際上咧，按我哋正常人去睇，佢好可能係自己喺嗰度諗住想去自殺，但係佢諗翻佢媽嗰陣時，佢自己振作起身，佢冇做呢件事，咁所以佢翻到落嚟，再重新去寫到呢一段文字俾我哋去。另外仲有一個 bug 咧，就係咁嘅，就係佢個老婆究竟佢係咪真實存在咧？究竟係話呢個老婆只係佢幻想出嚟嘅一個護身嘅一個咁嘅靈體，或者係一個佢自己想像嘅一個虛擬嘅人咧？呢樣嘢我哋又係唔清楚嘅。咁所以喺呢個故事裏邊咧，就即係有幾個係講唔清楚嘅嘢。咁呢樣嘢就留翻俾我哋自己觀眾自己去諗啊，自己去猜想，去覺得呢件事究竟係點嘅樣嘅。歡迎亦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裏邊大家討論下。好啦，跟住又到我去講我哋第7個故事。嗱，呢第7個故事咧，同我哋各位都係息息相關嘅，因為咧喺我哋2024年咧，有一個詞咧係形容我哋所謂嘅打工人嘅，就叫做牛馬啊，形容我哋打工人。我哋所有人都係牛馬，包括我，包括 Jackie 都係打緊工嘅啫。咁咧呢一個咁所謂嘅牛馬咧，我哋今日講嘅呢個故事咧，就係同所謂嘅呢間公司佢裏邊嘅打工人有關。嗱，呢間公司就犀利啦，佢唔單止冇所謂嘅獎勵機制，而且佢嘅所謂嘅激勵機制咧，係可以令人真係點講咧，連渣都冇得剩，係字面意義嘅渣都冇得剩，真係食人唔掠骨，真係字面意義上講嘅食人掠骨啦！呢間公司真犀利。好，馬上開始我哋接下嚟嘅第7個故事，牛馬嘅獎項。我望住我老細 send 過嚟嘅 message， 我唇乾舌燥，個心卜卜咁跳。嗰段係我同我啲同事都唔想見到嘅字。你被提名為年度優秀員工，佢竟然透過 email send 咗個無情嘅信息過嚟，簡直就喺我傷口上面滲鹽。我目光掃過呢一大段嘅文字，
我冇必要再睇佢嘅細節。往屆獲獎者喺休息室嘅痕跡，我已經清理過好多次，所以我好清楚呢個獎意味着乜嘢。最初嘅恐懼過咗之後，我感到好單。我唔單止達到咗銷售目標，我仲遠遠咁超出呢個目標添。我每日都喺度推銷緊高價嘅產品，而且我冇忘記將每單成交嘅產品都貼上我自己嘅員工碼，所以所有我開嘅單都會歸到我條數度。做我哋呢一行係冇佣金，但係公司會有其他激勵措施嚟保證我哋嘅銷售業績。我冇關注過我自己嘅銷售數據，因為我好清楚我每日都喺度瘋狂咁出單。我發夢都冇諗到自己有一日竟然會瀨嘢。哼！我唔信，一定係我部電腦出咗問題，肯定係 IT 部門嗰班友仔喺度搞事。唔得，我都係要去揾經理確認下。我興合合咁去到經理辦公室，但係佢話俾我聽，條數冇計錯，排喺最後一個就係我。Gordon，電腦數據係唔會出錯嘅。佢連望都懶得望我一眼，我覺得我喺度俾人拋棄緊。如果我唔能夠及時咁振作起身，從字面意思嚟講，我就玩完。我求佢睇翻 CCTV， 佢應該知道我每日都喺度好努力咁跑緊數。佢皮笑肉不笑咁騎咗兩聲，唔使擔心嘅，點都好，哥頓，我哋每個人都為公司嘅成功作出咗貢獻嘅。我諗咁多年嚟，佢對呢啲獲獎者嘅哀求都已經麻木晒噶啦。離開佢辦公室嗰陣，我同自己講，呢個唔係死刑，仲未到嗰個時候。距離最終嘅年度公布業績仲有1個月。喺我聽到嗰啲柒頭對我講嗰句感謝你對公司作出嘅貢獻之前，件事仲有彎轉。因為我真係唔想見到休息室角落頭裏邊鎖住嗰道門嘅後邊嘅嘢。呢啲就真係所謂為公司嘅利益犧牲自己。消息好快就喺辦公室傳開咗。Kevin 向我露出咗一副令人作嘔嘅笑容，可能佢覺得我已經 out 咗啦。佢終於都有機會去追求 Alice 啦。如果到最後個名單真係我希望到最尾清理我嘅殘渣嘅嗰個人唔係 Alice。按照公司嘅要求，我將我部車停喺我新嘅員工車位，係最遠嘅車位，嗰個寫住年度員工專用嘅車位，嗰個車位幾乎長滿晒雜蟲。呢個車位令我行多咗10幾分鐘，我先行翻去我嘅 supermarket。我好討厭喺咁嘅天氣行咁多路，而我嘅理性話俾我知，呢啲嘢好快都會變得毫無意義。無論如何，喺1個月後，呢個車位都唔再屬於我。如果我夠幸運嘅話，我可以活到下一個夏天，活到可以見到下一個黑仔喺呢個車位度停車。當我啲同事見到我部車停喺嗰個車位嘅時候，佢哋都知道意味着發生咗咩事。佢哋開始會覺得我好似有愛滋咁避開我。當然啦，我都唔會怪佢哋。我哋都知道，如果我嘅業績冇改善，跟住落嚟會發生啲咩事，次次都係咁。我哋會喺財年結束嗰陣時去參加個強制性嘅會議，所有人都會望住嗰個所謂嘅贏家，成間房都會靜到只會聽到個贏家嘅喊聲。佢哋會喺經理嗰度獲得一個勉強算係握手嘅動作。而經理又會好敷衍咁多謝佢哋對公司咁多年嘅貢獻，跟住佢哋就會被帶去個休息室見公司嘅高層。自從2019年嗰單嘢之後，冇人走得啦。相反，個所謂嘅贏家總係會回頭向我哋投來絕望嘅一眼，呢個眼神想去求人，邊個都得去干預呢件事。當然，從來冇人咁做過。嗰棟門關上咗之後，所有嘅哀求聲同埋喊聲都會消失咗。我哋其他人就會被送翻屋企，而我翻到屋企之後就會不停咁喺度洗手。
我要洗走嗰種令人反胃嘅感覺。呢一種係有人替我死而產生嘅一種負罪感。卡爾係我見過最善良嘅人，佢喺2年前係業績表現得最差嘅員工，佢病得好重，幾乎只剩低皮包骨，最終都冇辦法繼續翻工。佢一定以為咁樣可以擺脫公司嘅合同，佢覺得佢如果走咗唔再翻工就會冇事，佢一定冇讀過我哋入職文件嘅細則。不過講真啦，如果我哋有人認真咁讀過嗰份嘢，我哋又邊會有人簽呢？卡爾對我哋所有人都係個警示，就係講我哋呢份工冇人可以辭職。如果公司要揾你，佢一定揾到你。咁你咪有2種選擇咯，一係你就有尊嚴咁離開，等待公司去賠償你嘅屋企人；一係你就當住你屋企人面俾公司嘅員工拖走咯。Gina 係2023年嘅年度員工，嗰個成日帶住微笑嘅嗰個人。Kevin 喺追 Alice 之前曾經對佢都有意思，就好似 Alice 一樣啊。Gina 都對佢一啲興趣都冇。仲記得嗰日，當公司公布最終數據嗰日，Gina 驚到 O 咗個口。當佢終於講得出嘢嗰陣，佢都堅稱一定係數據出咗。我哋都向管理層為佢作證，因為我哋都見證咗佢完成咗好多銷售業績。個經理淨係提醒我哋，數據係唔會呃人。第二朝，我淨去咗休息室值日，清理Gina留低嘅絲塊同埋金戒指，然後將佢嘅戒指還翻俾佢屋企人。1個禮拜之後，佢啲屋企人收到一個盒，裏邊有一張支票同埋Gina嘅殘渣。一旦數據被最終確定，我就等於被判咗死刑。咁我就釘硬。Kevin 喺公司做咗好多年，但係佢從來未停過部車喺嗰個車位。雖然佢業務能力好差，講句難聽啲，佢就係一個徹頭徹尾嘅無賴，就係連裝都懶得同你裝嘅嗰種。我唔知佢點解可以做到年年都冇事，但係我已經冇時間去諗。我要擔心嘅係自己，擔心數據有冇出錯。每當我喺嗰個休息室嗰陣，嗰度硬硬嘅木門總係會提醒我時日唔多。我特別留意緊我自己嘅銷售業績，我搏命做嘢，我每晚開 OT。隨住月底嘅臨近，我再查咗一下數據，我簡直唔敢相信，仆佢個街，我又係最後一名。唔知點解，我有幾日嘅銷售數據竟然唔見咗一半，我唔信。我趁經理唔喺度，我偷偷鼠咗入佢辦公室，我睇翻個 CCTV。一開始我好自豪咁睇住我完成咗一單又一單嘅銷售，遠遠超過咗我賬戶上記錄嘅數量。1個月嚟，我第一次感到咗有一絲嘅解脫。我終於有咗證據，呢啲肯定算數。我切換到收銀台嘅鏡頭，我好清楚咁見到我嘅銷售訂單已經被入咗數。我見到好幾個都被成功咗掃描。我禮手想去關翻個錄像，但係就喺呢個時候，我見到咗嗰條友 Kevin。起初我都唔知佢做緊乜，所以我又睇翻一次條片，我先至恍然大悟。嗰日我唔見咗嘅嗰一半銷售，原來係隻閪佬喺顧客埋單之前截咗我條數。佢借啲意同個客傾偈嗰時，佢竟然用佢自己嘅員工碼遮住咗我個員工碼。我當晚就質問佢，我嬲到爆。佢只係笑咗笑，又拋出咗嗰句：數據係唔會呃人嘅，呢啲陳詞濫調。佢根本就冇在乎其他人嘅生死，佢可能正樂在其中添。Kevin 一定偷咗 Gina 嗰條數，仲有鬼知道佢仲偷咗邊幾個咩？佢老母啊！喺我哋截數嗰日，佢竟然厚顏無恥到喺我一筆大單上面貼咗佢自己嘅員工碼。佢根本就冇諗過掩飾，佢直頭當住我面做。佢竟然淨咁對住我笑。我喺個顧客結賬之前追上咗佢，我好唔客氣咁撕咗嗰張貼紙落，
我將嗰張貼紙放翻入我自己嘅袋，準備俾埋個經理睇。然後我拉出咗嗰段視頻，就衝咗入去經理室。我堅持要經理睇完嗰條片。我睇住經理個樣，佢嘅目光掃過個屏幕，但係我 feel 唔到佢有任何嘅喜怒哀樂，因為佢冇任何嘅表情變。經理同我對視咗眼，我見到佢眼裏邊有一絲嘅掙扎。唉，我第一次感到咗有解脫嘅感覺，直到我意識到佢點解會有咁掙扎嘅情緒。佢低聲同我講 ：Sorry 啊，Gordon，聽日一定要有人攞到呢個獎，而呢件事已經超出咗我嘅掌控範圍。我冇出聲，只係將 Kevin 嘅員工碼遞咗俾經理。經理仔細咁睇咗一陣，佢將個員工碼還翻俾我。佢只係講，個證據你留翻低。我喺 lunch time 嘅時候將件事話咗俾 Alice 聽。雖然我好感激佢為我打抱不平，但係我已經認命。我主要係想警告佢，因為我有種不祥嘅預感，佢將會係 Cameron 嘅下一個目標。我當晚就俾老細叫咗入佢嘅辦公室，佢話俾我聽，我就係最後一名。我同佢講咗個大話，我話我冇崩潰，係嘅，要嚟嘅始終都係會嚟，但係我相信人定勝天，我會堅持到最後。好似過咗好耐咁，我同老細彼此對望住，嗰份獲獎名單放咗喺老細辦公台上邊，已經說明咗一切。最後我眼光落喺個表格上邊，佢已經簽咗字，但係喺本來放住我員工碼嗰個地方，嗰個代表住我生死嘅地方，竟然係空嘅。我唔知發生咗咩事情，因為呢啲嘢都係高層喺關住門嘅情況下先進行嘅。填寫過呢個表格嘅人，從來都冇生勾勾咁行翻出嚟同我哋講裏邊究竟發生過咩事。我需要你喺呢個表格寄俾總公司之前，喺呢度貼上一個員工碼。老細同我講，我張開咗個口，想做最後一次掙扎，但係佢慢慢咁一字一句咁再重複咗呢句話。我依家要翻屋企，我需要你喺呢個表寄俾總公司之前，喺呢度填上一個員工碼。夾住我好耐，當佢意識到我 get 到佢意思嘅時候，佢先至慢慢咁離開咗間辦公室，留低咗我一個人喺嗰度。跟住文件就送咗俾總公司。當我見到 Cameron 嘅面上個得意嘅笑容逐漸消失，當佢震驚咁夾住經理並且伸出手嘅時候，當佢因為對公司嘅忠誠而受到感謝嘅時候，我感到有一絲嘅愧疚。我睇住佢一路哀求咁行到休息室，我聽住經理對我哋所有人重複嗰句好似咒語咁嘅名言：數據係唔會呃人嘅。我諗起咗 Gina 同埋無數枉死嘅人。等我聽到身後嗰扇門嘭一聲關上嘅時候，我心裏邊嘅愧疚已經消失咗，取而代之嘅係安全嘅解脫感。起碼直到明年今日。好嗱，上邊咧就係牛馬的獎項呢個故事嘅全部內容。咁嗱，呢個故事咧令我哋所有令我自己啊都係打工人仔啊，都係會非常之即係冷汗直飆嘅感覺嘅。因為咧確實我哋去做每一份工嗰陣時咧，我哋真係要多一個心眼。如果唔係嘅話，一旦簽咗呢份合同嘅話，好可能真係一份所謂嘅賣身契。我哋將自己賣咗，仲要幫人哋數錢。雖然呢一個男主角佢最後冇死到，但係我哋細思落去，其實佢今次即係今年冇死到，唔代表佢下年正做到呢樣嘢。大家都要諗下，係咪先？如果佢只要有一年做唔到，佢就要灰飛煙滅啊！字面意義上真係灰飛煙滅。你哋去諗下，如果我哋有一日去揾到一份咁樣嘅工，你又會覺得點呢？阿 Jackie， 你覺得點啊？係啊，即係呢個故事呢，即係我唔會話再響玄學同唔玄學嘅角度去講，因為呢個故事本身就引起咗我哋打工人嘅一啲共鳴啦。
包括我自己在內，其實呢2年因為經濟環境唔係太好啦，所以我都換過唔少份工。其實每當我去一個新嘅公司嘅時候，我都會有一個全新嘅期待，希望話呢份工會比之前嗰份工好。但係結果呢，其實大部分嘅都係一樣嘅啫，因為而家成個經濟環境都唔係咁好。但係每一次我選擇離開嘅時候，都會係因為入邊嘅某啲人或者有某啲制度啦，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咧，除咗頭先阿 Steven 講嘅合同呢樣嘢，即係勞動合同呢樣嘢之外咧，我哋亦都要去仔細咁反思下我哋嘅一個職場關係。即係職場關係包括係叫做對上司啦、對同事啦、對下屬啦，即係我哋要學識去處理好呢啲關係，咁樣先至可以更加好咁保護好我哋自己。其實因為而家社會太複雜啦，即係唔係話好似我哋以前老豆老母嗰陣時咁，大家淨係做嘢得啦，唔使諗多。其實而家唔係嘅，所以就都係勸喻而家各位啦，即係聽嗰啲故事之後呢，雖然有啲沉重，但係該上班嘅始終都仲係要去上班嚇，就聽咗就算啦。好，跟住落嚟，我哋由我嚟講今日嘅最後一個故事。嗱，呢個故事呢都好有意思嘅，叫做老婆的訃告啊。咁訃告係咩嘢呢？其實喺以前呢，我哋呢邊即係仲報紙仲比較流行嘅時候係比較多嘅，就係講某個人去世咗之後呢，佢嘅朋友或者佢嘅單位啊，會喺個報紙上面登一個紀念佢嘅文章啦。咁就喺啲報紙嘅一個角落頭度啦。但係呢個故事呢，有趣嘅地方就在於呢，呢個男主角呢，佢老婆係未死嘅，一個未死嘅人，俾佢所謂嘅同事同朋友登訃告嚟紀念佢。嗱，呢個就係字面意義上嘅社死啦。咁到底呢個社死嘅故事係點樣呢？好，馬上開始。我叫 Jackie， 平時無聊嘅時候就中意上網，用 Google 搜啲無聊嘅嘢，乜都搜。我搜過自己個名、朋友嘅、熟人嘅名，我都搜過，甚至乎一啲騎呢古怪嘅陰謀論，或者網上亂七八糟嘅八卦新聞。直到琴晚，我第一次喺 Google 上面搜咗我老婆嘅名，結果我發現咗一啲令我畢生難忘嘅嘢。第一條出嚟嘅竟然係一則訃告。我一開始以為只係同名同姓嘅人，畢竟我老婆叫做 Emily， 而個姓亦都好常見，但喺呢度我就唔公開啦，費事俾人肉到啦。出於好奇，我都係點咗入去睇。當個網站加載出嚟嘅時候，我睇到咗嗰張熟悉嘅相，我個心一下子就沉咗落去。嗰個真係佢，我嘅老婆 Emily， 金色嘅頭髮，深色嘅眼眸，同埋佢嘅出生日期都係一模一樣，上面寫住1986年到2012年。個訃告上面話佢喺26歲嘅時候已經離開咗人世，但係我遇到 Emily 嘅時候，佢明明已經27歲啦。一定係一個生得同佢好似嘅人，佢哋只係同名同姓，同埋出生年月日都一模一樣啫。但係我知道巧合太多，呢件事一定冇咁簡單。當我仔細咁讀完嗰篇訃告，真相就浮出咗水面。個訃告入邊話佢好中意馬，佢平時會喺教堂嘅救濟站做志願工作，而且佢仲係一個生物學嘅博士後。呢啲細節都太過吻合啦，絕對唔係單純嘅巧合。Honey啊，你喺度睇緊咩嘢啊？老婆突然間喺廚房度行咗出嚟，坐喺我隔籬，嚇咗我一嘢。我本能咁熄咗部 notebook。吓？冇乜嘢啊？跟住意識到自己嘅反應有啲可疑，我又補充翻一句：哦，冇，你就快到生日啦嘛，我幫你揀緊一個生日禮物。嗱，你唔好偷睇喎。我見到佢呆咗一下，係咪我嘅大話佢識穿咗呢？但係好快佢又露出咗佢嘅招牌微笑，嗰種令我熟悉無比嘅溫暖笑容。佢嘅眼角微微咁上揚。哇哦 Honey， 你真係好貼心啊！跟住佢就坐咗喺我隔籬，我好艱難咁吞咗下口水。梗係啦。跟住佢就挨咗喺我個膊頭。呢個時候，一種強烈嘅不安感喺我心頭湧起，唔知係咪我嘅心理作用？佢溫暖嘅皮膚此時此刻令我冇辦法再感到舒適同埋依戀。坐咗幾分鐘之後，我就揾咗個借口拱開咗佢。Honey 啊，我有啲唔舒服啊。
我去瞓陣先吓，你繼續坐吓。哦，咁好啦。佢嘟咗下嘴，有啲失望。我冇再聽佢講乜嘢，跟住就急急腳咁跑咗上樓。一入房，我就重新打翻開部 notebook，我仔細咁睇咗訃告上面嗰張模糊嘅相。嗰個人一定係佢，嗰個溫暖嘅笑容，嗰對神秘嘅眼睛，一定係佢，唔會係其他人。我又抄咗下其他嘅搜索結果，發現咗更加多佢死咗嘅相關信息，而且喺 Facebook 上面仲有一個專門紀念佢嘅頁面，上面有好多匿名嘅網友發咗帖，悼念佢已經離開咗10幾年，佢曾經做過嘢嘅嗰間學校仲發表咗一份哀悼聲明。但係跟住落嚟有一件事嚇咗我一跳，喺嗰個搜索頁面嘅最底下有一篇新聞，上面寫住 Emily。佢唔係自然死亡，佢係俾人謀殺㗎。我呆若木雞咁睇住呢篇新聞，字裏行間嘅信息令我毛管眼都棟篤企。冇闖入嘅痕跡，屍體俾人肢解咗，而個兇手至今都仲逍遙法外。但係新聞入邊嘅呢個 Emily 係冇相嘅，所以或者呢個係另外一個 Emily 呢？一定係咁樣樣，唔可能係我嘅老婆。佢而家仲坐喺1樓嘅梳化上面睇緊電視，但係突然之間一把聲打斷咗我嘅思路。我聽到房門嘢一聲打開咗 ，Emily 企咗喺門口，走廊嗰盞燈冇着，所以我睇唔清佢而家係咩表情，亦都睇唔清佢個樣。Emily 老婆？冇啊，我上嚟睇下你而家點樣啫嘛。佢把聲好溫柔，亦都有一種好超然嘅冷靜。我心一緊，謝啊老婆。跟住我就馬上閂咗部電腦，將佢收埋咗。我依家好咗好多噶啦，真係冇嘢噶咯。你咁講我就放心啦。佢好細聲咁講，語氣平靜到令我感到不安。跟住佢就爬咗上床，我努力咁令自己保持冷靜，但係我已經成個身都僵硬晒，而且手腳發冷。而我嘅老婆就伸出咗佢嘅雙手攬實我。I love you 啊 baby。佢細細聲咁喺我耳邊講，跟住就捐咗入被竇，緊緊咁攬實我。我都愛你噶 baby。而家就係我嘅處境，我用手機寫低呢啲文字，而 Emily 就攬住我，瞓喺我嘅身邊。我唔知道依家仲安唔安全，我亦都唔知道依家喺我隔籬嘅究竟係咩人，或者講佢係乜嘢嘢。我嘅大腦翻湧住好多瘋狂嘅諗法。Emily 會唔會有一個雙胞胎嘅姐妹死咗，而佢頂替咗對方嘅身份？又或者佢係一種民間傳說入邊嘅生物，殺死咗真正嘅 Emily， 變成咗佢而家咁嘅樣。時間一分一秒咁過去，我嘅猜測越嚟越離譜，但係冇一個解釋可以令我覺得合理。只有一件事我可以確定，就係瞓喺我隔籬嗰個人或者嗰隻嘢，佢一定唔係我老婆。好嗱，呢個就係最後一個故事妻子嘅訃告嘅全部內容啦。咁呢個故事整體落嚟呢，我覺得係一個個男主角呢，可能係佢個電腦係通咗去一個其他嘅時空啦。即係其實佢見到嘅嗰個同名同姓同一個身份嘅 Emily 呢，係真係存在嘅，但係唔係喺佢呢個時間線，唔係喺佢呢個時空度。其實成個故事咧，其實係冇乜所謂嘅衝突同違和啦。包括最後呢個 Emily 都冇對佢做一啲唔好嘅嘢啊嘛。大概係咁啦，呢個故事就。今次我哋呢個故事集合咧，係我哋古靈精怪第一次咧做一個咁長嘅大長篇嘅粵語集合。而今次我哋用粵語去演繹咁多故事咧，希望大家都中意。如果反應好嘅話咧，我哋都會去定時更新一啲粵語嘅都市傳說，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嗱，今日咧就係年初七啦，咁俗話講啦就係人日嘅，咁我哋喺度咧就同阿 Jackie 一齊祝大家咧就生日快樂，同時嗱祝願大家咧響新嘅一年啦，龍馬精神，工作順利，身體健康，財源廣進。嗱，今日咧我哋嘅節目就到呢度結束噶啦。嗱，好，咁各位，拜拜，拜拜。